早晨，哇，好早啊！鋪頭未開，我哋已經咁多人啦，係咪好犀利咧？集嘅熱誠咧，真係誇張啊！今日仲要落雨，大家都咁準時，仲要早到，我覺得咧要值得俾啲掌聲。而家坐咗喺現場嘅所有人啊，好啦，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我哋準備開始啦，係嘛？咁咧可以咧嚟到嘅朋友咧就揾個位坐低啦。咁我哋咧今日咧係馬拉松式嘅學習嚟嘅，由而家一路去到4點半嘅，咁放心我得食飯嘅，OK。咁我哋今日咧呢個馬拉松學習咧，就大家都預咗係點啊？辛苦嘅，OK。所以我哋預備嗰啲禮物俾大家嘅喎，你個座位上面嗰啲咩咧？你知一千唔係，如果你覺得開始咧，有啲冷氣攻心啊，眼瞓咧就攞出嚟飲下，咁啊幫你提神醒腦，OK。仲有 exercise 就唔好食住喎，唔係你嘅早餐嚟嘅喎。幾時食咧？我哋下晝咧食完飯翻嚟咧，我哋有一個即係一齊拉筋嘅伸展運動嘅，OK。咁咧有個神秘嘉賓要出嚟帶大家㗎啦，咁到時候我哋一齊食 exercise，一齊做運動，咁唔好偷食住喎，早餐食嗰條足夠嘅蛋白質啦，幫助大家咧去補足呢個飽腹感啦，補足啲蛋白質啦。OK，好咁啊，好貼心嘅個禮物俾我哋係好啊，咁如果咧真係人多嘅，咁再重新有幾多人今日超過60人今日，好犀利。咁咧犀利，咁咧真如果真係坐到即係咁長咧，我都好可能都焗焗地啦，唔會太流天，雖然可以隨便行去後邊呼吸下，或者出去呼吸下先入翻嚟都 OK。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啲逼嘅時間嘅。咁之前咧，不如我哋咧就做個產品分享先好。今日我哋想邀請咧一個人出嚟做產品分享，嗰個就係今日嘅講者子欣啊。咁其實咧，對啲朋友話，有咩產品可以分享俾大家咧？咁即係我都分享過好多我嘅產品，包括我生完小朋友用呢個山姜精油啦，喺我個洗頭水入邊咧用咗幾個月之後，我發覺我有新嘅頭髮長翻出嚟，呢個我覺得大家都應該聽過。咁分享呢一個產品故事咧，就係我先生嘅。咁先生都唔算好大年紀嘅啫，咁佢就佢都有呢個係夜晚半夜咧去小便嘅情況嘅，即係俗稱就係夜尿啦，係咪？咁其實佢咁後生咧，咁我就冇咁早諗住要佢，即係佢要食呢個身體健食咧，唔係身體健。我都如果我要就咁，不如你試下食啦咁樣。食咗其實唔夠一個星期咧，佢已經冇咗夜晚去小便嘅問題啦。咁個一路一直係邊個咧？就係我咯。佢唔起身去廁所，佢就唔會俾佢提醒。咁所以我想帶出邊咧，就係保健咧，其實唔好諗住係唔好大咗先至要保健。其實咧，好後生已經可以開始做保健，包括即係可能有啲咁嘅習慣，其實你可能都不以為意啊，會唔會去急去廁所咧？係咪？咁其實都仍然可以透過咧去食保健品啦，可以改善到呢啲咁少嘅生活問題嘅。好，咁我哋今日咧就準備咧開始我哋今日課程啦。咁今日咧其實簡介下先，我哋咧有幾個分題嘅。我相信之前大家收到呢個 post 咧，其實你都大概知道今日我哋會有啲咩主題啦。咁大部分咧我哋都係一啲營養嘅主題嚟嘅。第一次咧，我哋今日咧會講下無辣雞丁公司點解咁特別一條先係嘅。好，咁不如我哋一開始咧就睇一條短片先。Years ago, Melaleuca hired a PhD scientist who earlier in his career had worked at one of the world's largest consumer packaged goods companies. There, he led a team evaluating the science of how skin renews and heals itself. He worked out a formula for a dry skin lotion that would outperform every other lotion on the market. He took his breakthrough formula to the company's management.
believing they would greet his innovation with excitement and gratitude. He was wrong. Instead, the formula was criticized for being too rich and too expensive to produce. They weren't interested. He didn't stay with that company much longer. Years later, he found himself at Melaleuca. After fine-tuning and perfecting his original idea, he brought the new formula forward to Melaleuca management. The reception was much different. Of course, we said yes. Melaleuca intentionally develops products that the grocery store brands simply won't because they are too expensive to produce. The result was Renew Intensive Skin Therapy. To prove its powerful abilities, we've put Renew to the test against the market leader, Eucerin, in 2 separate clinical studies. The result? Renew moisturized skin better in 24 hours than Eucerin could in 2 weeks. Where can you find Renew? Only at Melaleuca. 好啦，咁咧睇完呢條短片咧，開翻工啦，係啦。咁講下點解我哋同一間咁唔同公司？重溫下頭先個短片講咩先？其實好短嘅喎。佢講就係一個科學家，佢喺好知名嘅公司服務咗一段時間。呢公司相信大家都聽過就係 P&M 乜啦，係咪？或者乜 N.G 啦，OK。咁咧就佢係服務咗好耐好耐。咁呢個科學家佢係好專業去研究 lotion 嘅，OK，咁佢咧有一次佢就研發咗一個好好嘅配方，佢覺得非常之胸有成竹，一定咧會幫公司咧大賣嘅。點知咧當佢將呢個 lotion 咧去propose 即係建議俾管理層嘅時候咧，管理層點樣否決咗？點解咧？就係覺得成本太高啦。你用嘅用料太 niche 啦，太濃啦，太貴啦 ，OK， 生產咗出嚟咧係唔會賺錢嘅。所以咧呢個科學家咧佢嘅心情係點啊？如果俾係你會點啊？係啊，好唔開心啊，好覺得即係鬱鬱不得志啦，係咪？即係咁胸有成竹去研發咗一個配方出嚟，竟然係即係高層唔賞識喎。咁結果咧佢嚟到美樂家之後咧，佢就將呢一個配方調整咗之後咧，就同我哋公司嘅總裁咧去即係建議呢個配方，結果美樂家又點啊？用咗佢呢個配方就係今日嘅 Renew Lotion 啦。呢個 lotion 係我哋王牌嘅產品之一嚟嘅，係好多顧客咧用過都會覺得好好用。咁我想帶出啲咩咧？其實美樂家係一間咧好唔一樣嘅公司。咁我哋嚟緊咧，我哋會講下點樣唔一樣法咧。其實咧同一般咧出邊咧大部分嘅零售商成個研發嘅過程咧都係唔一樣嘅。咁咧我哋首先講下咧，原來假設咧你喺市場上要買一支護膚品啦，3000蚊嘅一啲好昂貴嘅護膚品啦，咁呢一筆錢到底會花喺啲乜嘢度咧？咁呢個唔係我講嘅喎，原來咧我哋美國咧都有一位嘅好高嘅高層咧，佢其實佢曾經喺一間公司度服務嘅，佢就係呢個 L'Oreal 嘅集團啦。咁如果大家有聽過呢個品牌咧，其實你應該知道。L'Oreal 唔係一個純粹一個品牌咁簡單，其實佢係一個大集團嚟嘅。佢咧旗下有好多知名嘅品牌，包括 Armani 啊，一啲好出名嘅品牌。咁佢喺裏邊咧服務咗差唔多20年。咁而佢咧而家係成為咗我哋美樂家嘅其中一個好高級嘅總裁啦、副總裁啦。咁佢其實分享翻過去20年同佢喺美樂家服務嘅時間咧，其實佢簡直係顛覆咗佢喺過去20年佢喺呢一個行業裏邊所學到嘅嘢。分享翻原來過去20年咧喺以前嗰間公司咧，佢係點樣去研發一個產品出嚟嘅咧？譬如一支3000蚊嘅護膚品，原來有50%咧已經係零售商賺咗㗎啦。即係話你去零售商行入去買嘢嘅時候咧，原來嗰個零售商攞貨價咧係1500蚊嘅啫。咁即係你有1500蚊係俾咗呢個零售商賺嘅。跟住咧，有另外超過1000萬嘅錢咧，係俾咗啲代言人，即係明星啦，係咪？明星嘅代言費啦，一年係可以超過1000萬啦。媒體嘅廣告，咩係媒體嘅廣告啊？係啦，電視啦，或者係呢個嗰啲地鐵廣告啦，係咪？咁其實你睇下代言費同埋呢個廣告費，我哋都幾千萬嘅喎。但係我哋係堅持唔用代言人，我哋用嘅係 Saybella 嘅。譬如好似我哋 Saybella 呢幾位女士係咩人嚟嘅咧？
嚟嘅，係啦。咁咧佢哋唔係代言人嚟嘅，唔需要收我哋1000萬嘅呢個廣告費嘅。佢哋真係真實用家係嘛？咁呢個已經係我哋同出邊嘅品牌咧好唔一樣嘅地方喎。頭先我哋講到媒體廣告，頭先有人都講係，譬如你行出街見到巴士啦、地鐵啦，咁呢啲廣告位係要點啊？俾錢租嘅喎，係咪啊？都係一個好昂貴嘅錢。其實而家呢個時代咧，就唔淨止係巴士、地鐵廣告添，有啲廣告可能你喺屋企攞手機碌下 IG 啊、Facebook 啊，可能佢都會根據你睇過啲咩咧，就彈一啲廣告出嚟嘅。嗰啲可能唔係你嘅朋友嘅貼文嚟嘅，嗰啲其實都係要付費嘅。IG 或者係 Facebook 咧係收咗錢嘅，咁嗰啲都係一啲媒體廣告費，原來1年咧都要2-3千萬嘅喎。仲有咧就係產品嘅認證啦、專利啦、授權啦等等都會用咗10-15% 嘅。另外就係一啲過度嘅產品包裝啦。咁啊頭先我講嘅嗰位即係喺L'Oreal 服務咗20幾年嘅嗰個高層咧，佢哋都講，原來咧以前咧佢曾經都傾過好多呢啲咁嘅代言人啊，呢啲咁嘅人，呢啲咁嘅明星咧，其實佢話10個有10個咧嚟到拍嗰日咧，其實佢自己都係點啊？佢都係冇用過嘅，佢都講唔出其實個產品係有啲咩特別啦。咁佢只不過係背稿啦，將個稿講出嚟。而嗰啲咁嘅產品嘅包裝咧，其實分分鐘咧仲係貴過裏面嘅餡喎，係咪啊？咁呢個都我相信唔係消費者咧即係想尋求嘅嘢啦。咁一個精明嘅消費者，我諗咧都會識得揀，就係咧我哋去諗一個3000蚊嘅 cream 啦，一個咁昂貴嘅面霜啦，其實扣晒呢啲錢之後，剩翻大概知唔知幾多錢啊？估下，剩翻幾多錢係喺個真係嗰個 cream 入邊啊？17個幾。OK，咁所以咧係幾誇張嘅喎，咁即係其實你買3000蚊嘅裏邊嘅嘢係只係價值17個幾，咁呢個咧就係好多原來坊間嘅產品佢哋個研發咧就係咁嘅，佢哋嗰個流程係點咧？將嗰啲錢咧係扣晒喺呢一啲嘅成本度先，剩翻嘅錢咧先至同科研嘅科學家咧就講嗱，而家得翻17蚊啫。咁你幫我用17蚊咧，就去諗下裏邊呢啱 cream 咧係擺啲咩入去啦，咁樣。OK，咁呢個咧就係出邊咧好多公司咧佢哋會做嘅做法。所以點解翻去頭先演呢個故事？如果你係呢啲科學家，你係一個有心研發產品嘅科學家，你會唔會留得低喺呢啲公司啊？會唔會啊？唔會啦，係咪得17蚊？你想我研發啲幾好嘅嘢咧？即係我想做好啲都冇辦法啦，係咪？咁所以咧，即係好人性嘅，即係喺一啲如果係呢一個方向去研發產品嘅公司咧，其實佢係留唔到一啲好嘅、優質嘅、有心嘅科學家喺呢啲企業嘅。好啦，咁而美樂家又係點咧？我哋咧就係一間咧完全唔一樣嘅公司，我哋咧。總裁咧，其實一開始我哋都聽過好多次佢所講，佢係希望研發嘅產品都係性價比高啦，唔係淨係個價錢抵，係個性價比，係講緊個性能都好緊要噶，係咪？個有效性都好緊要噶。咁咧有效咧係我哋最重視嘅嘢，因為我哋相信咧有效嘅產品、好用嘅產品，先至會真正留得住顧客噶嘛。咁咧而我哋其實研發產品嘅時候，我哋係完全將成個流程係調轉嘅。我哋先問咗咧科研部嘅科學家，你無論如何，你幫我哋研發一個最好嘅產品，你要咩成分，要咩用料，你行先，然後剩翻嘅錢咧，我哋先會去諗，即係譬如點樣做行銷啊，各樣嘅其他配套。OK，呢個咧係與別不同嘅一個研發方針嚟嘅。咁咧，今日我又想講下咧，就係原來咧成分咧。都唔好諗住同名同姓嗰啲成分咧，就有一樣嘅功能喎。咁根據即係頭先我講喺即係 L'Oreal 服務嗰位嘅高層咧，佢講翻出嚟咧，原來佢以前喺服務嘅公司佢都發覺，假設啦呢個 cream 裏邊咧要加維他命 C 啦，原來維他命 C 都有200種嘅，佢採購嘅維他命 C 咧都有200個 level 嘅維他命 C 嘅。最頂級嘅當然係天然萃取啊，有好多功效認證啊，唔係人工合成啦。當然，亦都係有非常好嘅生物利用率嘅維他命 C 咧，就係最昂貴嘅。咁有啲最低 grade 嗰啲維他命 C 就係點咧？
人工合成啦，冇認證啦，唔知吸唔吸收得到啦，唔係天然萃取㗎啦。咁其實都有嘅，呢啲維他命 C 佢喺個樽個名都係叫維他命 C 啊，你睇唔出嘅。咁但係原來背後採購嘅維他命 C 咧，都可以有咁多種唔同等級嘅維他命 C。OK， 咁如果一間公司佢係頭先講嗰啲外邊公司得返17蚊，你用嘅你會唔會用到最頂級嘅維他命 C 啊？唔會啦，你一定係攞維他命 C 就得啦，係咪？咁啊攞個可能係最低 grade 嘅，或者係比較低 grade 嘅維他命 C 去用。咁但係相反，如果我哋個精神第一係放喺產品嘅效能上面嘅話咧，我哋一定係以嗰個效果啊個成分嘅優質程度去行先噶嘛。所以咧，我哋揀嘅譬如維他命 C 為例，我哋亦都會揀咧最頂級嘅維他命 C 落去我哋嘅產品入邊，以至到咧即係嗰個產品佢喺生物利用率啦、吸收率啦各樣嘢咧都係最好嘅，而亦都解釋到咧點解我哋有咁多產品，即係我哋嘅會員20幾年係咪？有好多會員今日都有現場，我見到有啲好耐嘅顧客，真係識咗10年、10幾20年嘅，點解會keep 住個月翻嚟用咧？就係因為我哋嘅產品嗰個效能咧係真係非常之好。呢個咧就係我哋去竭盡全力我哋去重視我哋產品嘅效能同埋實證。包括我哋見到呢幅圖入邊，其實嘅所有產品咧，我哋背後都係有好多實證嘅。剛才 Renew 有其中一個例子，同一個即係皮膚科醫生建議嘅品牌係咪？醫牌係咪？其實係一個即係好出名嘅牌子嚟嘅。但係我哋咧喺2次嘅實驗裏面，一個公開第三方嘅驗證裏面，我哋都2次去擊敗呢個牌子。咁證實咧就係即係我哋係好重視佢嘅我哋產品嘅效能同埋實證。咁當其他品牌都係去諗點樣可以榨取最大嘅利潤嘅時候咧，其實美樂家係行緊一個完全唔一樣嘅方向。咁今日我哋開始呢個講座之前，今日全日嘅 training 之前，即係我好希望喺一開始我花少少時間去講下我哋個品牌嘅理念同埋我哋個價值，即係我哋重視嘅價值係啲咩？咁希望咧，即係每一位嘅嚟到嘅朋友啦，都了解即係美樂家咧，其實係一間與別不同嘅公司。咁頭先 Renew 係一個例子，係咪？我哋可以睇下 Renew 咧，真係一個咧真材實料嘅產品。呢個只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咁我哋又睇下，即係呢個產品誕生啦，喺美樂家誕生啦。其實即係你可以見到啲乜嘢同出邊嘅 lotion 見到啲乜嘢嘅唔一樣咧？我哋就去睇下，即係以下呢個短片係嘛？Why do so many people love Renew lotion? Because its non-greasy formula has been proven in 2 clinical studies to outperform, outlast, and flat out beat Eucerin. Renew delivers superior moisturization that absorbs quickly to provide immediate and long-lasting moisture. It's a difference you can see. Apply a dime-sized drop of Eucerin to the top of your hand. 依排啦，呢個就係。Rub an oil-absorbing sheet across the top of that hand. When the sheet is placed on this black tile, you can see how much greasy residue is left behind. So, how does Renew compare? Look. With Renew, there's hardly any greasy residue left behind. Why does Renew absorb so much better than Eucerin? Because our scientists discovered the optimal ratio of ingredients, like biodegradable, plant-based glycerin and pharmaceutical-grade petrolatum, to help your skin quickly attract and retain moisture. With results this immediate and long-lasting, it's no wonder we've sold millions of bottles of Renew and counting. Renew Intensive Skin Therapy, now proven superior in multiple clinical studies, powered by nature and only available from Melaleuca. 好啦，咁咧呢個就係 Renew 啦。咁咧其實我諗大家有啲人可能睇過呢個實驗啦，就係依排啦，原來係一個皮膚科醫生建議嘅一個，即係好多皮膚科醫生建議嘅牌子嚟嘅，賣得好好嘅。喺好凍嘅加拿大嘅北邊咧，其實咧都係即係好盛行嘅一個牌子。咁但係你見到咧，佢搽咗落手啦，用張面油紙抹啦，有啲乜嘢喺上面啊？油代表乜嘢啊？吸收唔到，如果吸收咗落去皮膚，其實你應該就好似 Renew 咁樣，用個面油紙一抹咧，係冇嘢會留喺你個
皮膚上面嘅，所以佢正話解釋咧，就係我哋用嘅成分係令到咧，即係個比例係非常之精準啦，令到我哋皮膚係可以完全吸收咗當中嘅有效成分，去將我哋嘅皮膚保濕之餘，但係唔會令到你有黏膩嘅感覺。呢個咧就係即係 Renew 咧佢犀利嘅地方啦。咁呢個亦都解釋翻剛才嘅故事，就係一個即係咁好嘅配方，點解其他公司唔做咧？係咪？點解我哋公司做到咧？係因為我哋獨特嘅一個研發產品嘅方式啦，令到我哋係着重我哋係產品嘅效能行先啦，所以我哋係唔介意咧，就算幾多錢幾貴嘅成本，我哋都唔介意，希望咧做到最好嘅產品咧俾大家。好啦，其實已經只係一個例子，嚟緊咧我會講多幾個例子，譬如我哋嘅巔峰組合啦，係我哋一個即係6種產品，6種基礎產品組合埋一齊嘅組合，包括咧有啲綜合維他命啦，有益生菌啦，有魚油啦，心血管噶嘛係咪？有葡萄籽精華啦，有抗發炎嘅產品啦，等等。咁如果你出邊咧，我同你即係初步咁樣好簡潔咁計，係一樽保健品平均出邊幾多錢啊？知唔知啊？300-400蚊啦，係咪？6個產品36就18,100蚊以上啦，係咪？2000零蚊，1800至2000幾蚊。所以咧，如果你6個呢啲嘅產品，你喺市場上分別買咧，其實都要差唔多2000蚊嘅一個成本，係嘛？但係咧呢度咧，我哋一套嘅全套嘅活力巔峰組合有晒研究，有晒數據，有晒即係臨床嘅認證等等，只係賣幾多錢啊？920幾蚊就有齊最基礎嘅營養咯，即係唔係講個價錢，我哋頭先都講性價比，唔係淨係講價錢抵，而係咧佢背後有好多嘅科研。我哋晏晝咧就會有一堂咧，就係會有一個 section 咧，我哋就會講巔峰組合嘅。好啦，Oligo 呢個技術又係啦，咁呢個又係咩技術咧？呢個技術咧，我哋其實咧就係講佢會提升我哋嘅營養品嘅吸收率喎。吸收率重唔重要？我想問下大家。重要啦！如果冇好嘅吸收率，你食咗落去嗰啲係去咗邊咧？係啊，排翻出嚟啦，係咪？咁一定要吸收到先係自己啊嘛！嗰啲嘢食保健品，我哋都係希望即係有個好嘅吸收率。而 Oligo 咧就係一個顛覆咗過去傳統嘅一啲維他命啊、礦物質啊嘅一啲問題啊，而令到咧裏邊嘅礦物質營養好似蔬果一樣咧咁容易被吸收。佢比起坊間一啲即係傳統嘅礦物質啦，其實佢係有10倍嘅吸收率同埋5倍嘅保護力嘅。咁我哋一陣間咧都會有一個題目咧，就係會講 Oligo 嘅。好啊，我哋嘅清潔用品又如何啊？我哋嘅 Mela Power 係咪啊？洗衣液係咪？洗衣液咧，原來出邊好多洗衣液咧，唔講你唔知喎。翻屋企你揾張 pH 紙咧，輕輕點一點你出邊坊間嗰啲洗衣液，你發覺咧大部分洗衣液都係深藍色嘅。深藍色代表乜嘢啊？強鹼性 ，OK， 咁強鹼性會有咩問題咧？佢其實係用呢個強鹼性嘅物質咧嚟去攻擊所有污漬，咁令到我哋着翻上身上面咧，其實有機會就會將嗰啲洗衣液嘅殘留咧，會接觸到我哋皮膚，其實都會引起咧，即係好多可能皮膚過敏啊呢啲情況嘅喎。咁但係咧，我哋用嘅洗衣液咧就係中性配方啦 ，pH 係7嘅，而我哋唔係用一啲強鹼嘅物質咧去。即係去對抗所有成衫嘅任何毛線啊，或者係任何嘅一啲即係啦，即係啲布料啊咁樣，而係我哋係有啲智能嘅酵素咧，佢會針對某一啲嘅污漬，譬如蛋白質嘅質啦，譬如汗漬啦，譬如食物嘅質啦，譬如澱粉質啦等等，而唔係咧去全件衫咁樣去，即係用一啲強鹼嘅物質咧去，即係整傷你嘅衣物同埋醫療嘅喎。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即係我哋好着重我哋產品嘅效能嘅一個例子啦，而且價錢亦都係非常性價比非常高嘅。好啦，咁我哋講完咧，今日第一個部分就係即係我哋第一個部分就係如何即係知道我哋公司嘅一個與別不同嘅即係研發產品嘅方向啦。咁咧，我哋嚟緊咧就正式咧去講下今日唔同嘅分題啦。今日第一個分題咧就係想講下 Oligo。OK， 咁 Oligo 咧頭先我哋簡介過啦，佢係一個令到我哋咧產品呢個礦物質嘅吸收率咧可以提升嘅一個技術嚟嘅。咁一開始之前咧，不如我哋又睇一個短片先好唔好啊？
好，小姐，咁根據翻你先前提供嘅體檢報告啦，咁我哋呢邊咧都開咗張餐單俾你，咁你可以睇一睇先，咁就跟翻上面嘅份量啦，同埋指示照食咁樣就可以㗎。早餐3隻蛋，1碗沙律，1杯奶；午餐1塊雞扒，1碗半西蘭花，1碗糙米飯，仲要鮮榨橙汁，咁多我食唔晒喎。冇辦法啦，而家啲食物營養貶值嘅問題真係好嚴重，同埋即係你要食翻咁上下份量嘅食物先至可以補充翻足夠嘅營養素咯。咁加上睇翻你而家嗰個身體檢查報告啦，你比較缺鈣同埋缺鐵，同埋仲有啲貧嘅情況。咁所以如果你想預防骨質疏鬆嘅話咧，即係都要建議食翻多啲紅肉啦，同埋一啲奶類製品咁樣咯。做乜愁眉苦面咁啊？唉，早排咧我見咗營養師啦，咁佢開咗餐單俾我，但係你知我不嬲胃口又唔係咁好，又細食。同埋我成日出街食嘢噶嘛，根本就跟唔到啦。咁我苦惱緊，我係咪要買啲 supplement 咯？但係出邊太多，我都唔知點揀。咦，咁你可以試下美樂家 Vitality for Life 呢個牌子喎，我食咗佢都有一段時間啦。有乜咁犀利啊？呢個牌子？早排我去做 body check，跟住發現我鈣唔夠啦，咁我就求其買咗啲鈣片食，點知咧都冇乜用。跟住咧就有朋友介紹咗我食美樂家活力寶鈣定啦，食咗一排之後，我骨質密度竟然高咗啊！咁犀利？係啊，因為美樂家嘅 Vitality for Life 佢哋有啲產品咧係沿用咗 Oligo 嘅專業獨家技術啦，咁佢可以提升我哋身體嘅礦物質10倍嘅吸收啦，咁好吸收自然就更加有效啦。咁你做唔幫到我買多支？好，係啦，咁咧嗰個唔夠鈣嗰個人就係我啦，係咪？咁啊，咁咧我哋其實咧都真係喎，好寫實一個劇場啦嚇。咁其實我哋每日係咪真係確保我哋能夠食到足夠嘅營養咧？有冇人夠膽講自己一定夠啊？唔敢講係嘛？咁咧，因為其實原來咧，你數下屈指一算，原來你需要嘅維他命礦物質咧，真係要20幾種嘅喎。每日都要食到20幾種嘅維他命礦物質，其實係相當難嘅。咁你話食物裏邊有冇啊？有嘅，但係唔多。同埋咧，身體可唔可以自己做㗎？唔得嘅，大部分都係要攝取翻嚟嘅。咁部分嘅維他命礦物質係人體做唔到出嚟嘅，即係一定要係從食物裏邊食翻嚟。咁同埋唔同嘅維他命礦物質其實本身個功能就唔同噶嘛，係嘛？你譬如維他命 C 就係 for 我哋嘅免疫系統啦，維他命 A 就係 for 我哋嘅眼睛健康啦，係咪？我哋鋅就係免疫系統啦，係咪？鈣就係補呢個骨質啦，等等。咁你唔會話我今日咧食多啲鈣，咁我其他維他命就唔使食啦，唔得嘅，係要20幾種都要樣都要有咧，先係叫一個均衡嘅飲食喎。咁原來咧大部分人今天咧，即係攞唔到足夠嘅維他命同礦物質，第一個原因就係乜嘢啊？自己本身都點啊？飲食唔均衡先啦，係咪？我哋睇一睇啲數據好唔好啊？原來咧有14% 嘅成年人啦，即係今日100幾人裏邊咧，即係原來得20零個咧係每日咧係食到足夠嘅水果同蔬菜。OK， 咁青少年即係嗰啲細蚊仔屋企嗰啲細蚊仔就更加啦，係咪？你即係叫佢食菜，叫佢食生果難過咩噶嘛？原來咧青少年人咧係得9.5% 人咧係每日能夠食到足夠嘅維他命足夠嘅蔬菜同埋水果喎。咁首先本來自己飲食唔均衡已經令到即係攝取嗰個維他命礦物質會不足啦。好啦，咁第二咧呢個原因就更大啦，就係營養貶值喎。頭先其實個短片咧就係講到呢個問題出嚟，係咪？咁營養師建議嗰個即係我係咪建議我食幾多嘢？哇！嗰個咁嘅餐單真係食到你應該反肚都未食到就係未食得晒，係咪？咁點解要去到咁樣咧？因為頭先佢有提過，有冇人留意到營養師講乜嘢啊？佢話因為而家啲食物營養貶值啊，就好似呢個情況咁啦。原來幾十年前嗰啲西蘭花咧，你食一棵西蘭花咧，一日一棵西蘭花已經係足夠每一日需要嘅營養啦。但係今天咧，你可能要食3大棵西蘭花咧，你先至攞得翻相等。即係相等呢個數量嘅營養價值喎，咁原因就係因為咧嗰啲食物咧本身都貶值得好犀利啦，係嘛？咁西蘭花係其中一個例子，即係如果你再聽下我哋有時都會成日講嘅例子咧，譬如我哋嘅養隻雞咁樣為例啦。以前咧我細個都養過雞嘅，由隻雞仔開始養大咧，起碼養
即係半年啊，起碼四個月至6個月，佢先會由隻雞仔變咗隻雞啦，係咪先食得啦？而家咧嘅雞知唔知要幾耐啊？由隻雞蛋開始，只需要30天1個月就變咗隻雞啦。咁咧就食得噶咯喎。咁你諗下呢隻雞咧，點會即係正常要半年嘅時間嘅嘢，可以1個月就變咗隻雞咧？咁佢可能係食嘅飼料有激素啦，各樣嘢啦，打針啦，咁有啲更誇張嘅就係咁。個目的就係即係希望即係食物供應商就梗係想可以賺多啲錢啦，係咪？即係嗰個越多雞嘅即係生產出嚟，咪可以賺多啲錢啦。第二當然亦都解決緊地球嘅糧食問題啦。咁係少咗人有饑荒嘅，但係個食物本身咧就係即係冇乜營養價值啦，係嘛？所以咧30天就長成咗一隻雞嘅一個例子，都係話俾我哋聽，佢係能夠幫我哋充飢。但係佢唔能夠帶俾我哋以前所帶俾我哋嘅營養啦。一隻雞咧，其實以前可能你食個雞肉都會有啲鈣質嘅，其實而家可能已經冇乜鈣喺個雞肉裏邊，係啦。咁第二咧就係我相信大家都會食過一啲樹上熟嘅水果，係咪？即係特別好食噶嘛，係嘛？咁其實咧都係嘅喎。原來咧又講啲例子俾大家聽，就係咧好似。即係嗰幅圖啊，香蕉咁樣啦。以前咧，可能以前啲人食香蕉就係食到樹上熟黃色先摘落嚟食嘅收成嘅。而家啲香蕉咧就係青色咧就摘落嚟啦。咁輕鬆控制水果成熟度喎，係咪？即係呢啲就係一啲即係新聞嗰度咧去 cap 落嚟俾大家睇。有啲中國開發咗一啲催熟嘅換色包啊，輕鬆就令到嗰個香蕉你中意佢幾熟都得。你中意佢黃啲又得，綠啲又得，OK？咁咧呢個就唔係喺個天然嘅樹上面咧去即係催熟佢、整熟佢，而係真係用一啲化學嘅方式咧去控制佢嗰個熟嘅程度。咁變咗咧又係啦，當你個香蕉一喺個樹度切落嚟嘅時候，就其實已經攞唔到營養噶啦嘛，係咪？所以呢個香蕉係可以充飢，但係佢有冇營養咧？而家啲植物好多水果都係咁樣嘅情況嘅，所以即係而家嘅植物又好，飼養動物嘅方式都好，其實都好工業化，令到咧即係嗰啲畜牧業嘅或者農業嘅生產咧，佢哋都係去即係想有個高效益嘅生產啦，賺多啲利潤同埋解決饑荒問題啦。呢啲激素都會令到咧動物或者植物佢好快成型，但係佢冇時間咧俾佢去儲存營養喎。咁呢個就係我哋頭先講嘅營養貶值啦。咁營養貶值其實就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就係可能幾十年前我哋食即係一條紅蘿蔔已經夠啦，今日你可能要食3條啦，係嘛？先至等於你50年前食一條紅蘿蔔嘅營養。同樣即係你要攞到維他命 A， 以前可能你食1碗西蘭花就夠啦，而家你要食3碗啦。咁但係我哋嘅食量係冇可能好似頭先嗰個短片嘅我咁樣，你係冇可能食到咁多嘢噶嘛？係咪？咁所以咧都會引致到咧就係我哋有好多即係頭先講話好多人營養量啦。唔係饑荒喎，係營養不良，即係你食咗好多嘢唔肚餓嘅，充飢到嘅，但係冇營養咯。咁呢個表咧，其實就係食物安全中心嘅資料。你睇下咧，原來維他命 A 啊、鈣啊、鐵啊等等各樣嘅營養素咧，唔同嘅食物咧，過去幾十年已經係跌咗，即係咁樣嘅 percentage 咗。洋葱裏邊維他命 A 跌咗100%係嘛？舉個例子，譬如雞髀啦、雞肉啦，裏面嘅鈣咧跌咗48%喎。係嘛？幾誇張，所以咧，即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即係簡單嘅問題嚟嘅。所以其實即係好多營養師啊，或者醫學家啊，其實咧都會建議大家咧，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就補充翻一啲維他命啦、礦物質啦，去用一啲補充品嘅方式去補充啦。好，下一個問題嚟啦。咁當我哋補充呢啲補充品嘅時候，頭先我哋講過，如果係吸收唔到嘅，人體吸收唔到嘅，咁你食咗即係等於咩啊？冇食啦，屙翻出嚟啫嘛，係咪？咁原來咧，我哋去補充一啲傳統嘅維他命同礦物質嘅時候咧，有呢個問題嘅喎。原來咧，傳統嘅維他命同礦物質咧，佢喺啲礦石嗰度攞出嚟咧，入到去人體嗰度咧，喺我哋條腸入邊咧，佢就好似呢啲結晶咁樣嘅，一粒粒白色嗰啲結晶咁。其實佢係吸收唔到噶，喺個腸度咧，佢就係行過4個 high 嘅啫，跟住就排翻出嚟啦。咁咧即係裏邊嘅嘢咧係溶解唔到，亦都吸收唔到嘅話咧，其實即係對於人體係冇幫助嘅喎。咁所以我哋咧
就點解會有 oligo 呢個技術嘅誕生咧？其實就係即係呢幾位科學家佢哋合力咧就研發咗即係呢個技術，耗資咗好多嘅金錢同埋時間，超過10年嘅時間去研發嘅一個技術啦。中文咧就複雜嘅，叫做氨基酸果寡糖複合技術，你都係記翻 oligo 好啲啦，係啦 ，oligo 係啦 ，oligo 呢個技術咧就係用礦物質，我哋去模仿翻蔬菜裏邊嘅形態啦，令到佢喺我哋嘅腸道裏邊唔係一啲結晶嚟嘅，係一啲可以溶解嘅一啲物質啦，令到我哋喺腸道裏邊可以吸收到呢一啲嘅礦物質。咁我哋相信咧，天然嘅蔬果、蔬菜係最好吸收嘅，所以我哋就模仿咗佢哋嘅形態咧，去研發呢一個技術出嚟喎。好啦，咁其實咧可以講下啦，傳統嗰啲礦物質咧就係好似呢粒藍色嘅形態咁樣，佢就冇嘢包覆住嘅。咁但係咧，原來水果蔬菜入邊咧嘅礦物質咧就會有一層咧氨基酸果寡糖包覆住嘅，就係白色嗰層嘅外殼啦，你當係。我哋研發嘅時候咧，就將呢一層氨基酸果寡糖咧，去包覆咗嗰啲嘅維他命同礦物質，去到我哋嘅腸道嗰度咧，佢就好容易會可以俾我哋腸道吸收啦。咁換句話嚟講，吸收到嘅嘢咧，先係我哋自己噶嘛，係咪？咁我哋點解有個 slogan 叫做好吸收才有效咧？就係咁解啦。咁原來食3粒嘅綜合維他命礦物質咧，已經能夠等於你食咗3大棵嘅西蘭花喎，唔係3粒喎。係真係現成喺超市買嗰啲一大棵嗰啲，等於食咗3大棵，等於食咗25粒生蠔嘅鋅，等於食咗14個檸檬嘅維他命 C 啦。咁其實係幾方便咧，係咪？你唔需要再食3大棵西蘭花、14個檸檬同埋25隻生蠔啦，每日係咪？咁食唔到，食到嘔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日想講嘅咧，就係有時我哋出去買保健品都要留意。保健品個標籤咧，只係話到俾你聽佢加咗幾多成分落去啫，但佢話唔到俾你聽佢裏邊吸收到幾多嘅，所以吸收率咧先係個症結所在。要買保健品咧，一定要買一啲咧，即係有技術認證佢係能夠吸收到嘅產品咧，先係能夠我哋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入邊。咁我嚟緊咧，我想邀請 Lawrence 出嚟講下佢嘅真實故事喎。係話佢嘅真實故事就係 oligo 嘅故事啊！我將個麥交俾 Lawrence。Hello，大家早晨。為咗俾我自己安心，為咗俾屋企人都安心。咁我每一年咧都會去醫院做一個體檢。咁我記得2023年嘅6月12號，我就做一個1年1次嘅體檢。咁呢次我做體檢咧，我就同姑娘講，我想做下骨質密度。咁姑娘就講，先生啊，慳啲錢啦，唔使噶，男士唔使做噶，女士最需要做。咁我講冇所謂，我冇做過，我想做 ，OK， 咁就填咗表啦。咁到要測試嗰陣，就係瞓喺嗰度要照啊。咁喺測試嘅地方就係髖關節同埋我嘅腰椎兩個部分。咁我一瞓喺嗰度，等我 check 咗之後出嚟，另外一個姑娘同我講：先生，你曾經喺2008年 check 過一次喎。當然15年前嘅事，我真係冇印象啦。15年後，2023年我 check 一次，咁最尾都去見醫生啦。咁醫生就一條解釋。咁解釋到我個骨質密度嗰陣咧，醫生嘅兩粒眼珠望住我，我以為係出咩事啦。其實咧，佢係好驚啊！
點解呢個老人家15年後佢嘅骨質密度會增加嘅？我嘅髖關節增加咗 5.5%， 咁我嘅腰椎部分就增加咗 6.5%。所以喺我頭腦，好啊，拍掌啊，拍掌啊！我即刻諗到，一定係我哋美樂家嘅 Oligo， 就係我哋嘅氨基酸果寡糖包覆技術，又吸收淨有效，係咪啊 ？OK， 呢個係絕對嘅，呢個係絕對嘅。咁啊，當然骨質密度增加咧，對我哋呢啲年紀嘅人咧有咩好處咧？我哋呢啲年紀嘅人係咪最擔心嘅係咩啊？跌親啊，啱啊！係講骨質密度夠嘅話，充足嘅話，係咪比較唔容易變骨啊？係咪啊？係咪啊？所以咧，自己都係要注重下自己嘅身體，同埋我哋嘅骨質密度。尤其係年紀大咗或者女士們 ，OK？ 咁啊，智恩俾多2分鐘，我再分享一樣嘢，可能冇同你講過嘅。咁啊，一樣係骨質密度。2023年嘅6月12號出咗係咪？好啦，2024年嘅7月12號又到翻去積，因為要俾自己安心，俾屋企人安心，每一年都要check一次，啱冇 ？OK。呢一次咧，一樣瞓喺嗰度，出嚟嗰陣，一個姑娘就問我：先生，你係唔係日日都做運動嘅人啊？我講真唔係喎。咁佢講：你係唔係食好多 Amway 嘅產品啊？我就咁同佢講，真唔係啊！你想知我食邊一間公司嘅產品冇？你講你講啊！我講你聽過 Melaleuca 冇？咁佢又講，哦係哦，前幾日我嘅同事正同我提到 Melaleuca 呢間公司喎。我講某某人，你快快揾翻你嘅呢個同事，叫佢帶你去。Melaleuca 真係要用上 Melaleuca 嘅產品 ，OK？ 你講好好好。咁啊，當我喺嗰度等3分鐘要攞報告嗰陣咧，我又行過去，咁嗰個同一個問我嘅嗰個姑娘又嚟問我，你講先生，我睇係你帶我去好啲。咁我即刻約去2日後，就係一個星期5嚟嘅。你分工分到6點，我講我喺 Melaleuca 等你6點鐘到6點半 ，OK？ 你到而家仲用緊產品 ，OK？ 所以咧，美樂家嘅保健品，尤其係有維他命、有礦物質嘅。必須用美樂家嘅，因為有吸收 ，OK， 同埋好平，呢一樽嘢170蚊咋，你去出邊揾下，絕對揾唔到，係揾得到，你需要食33粒啊，我哋會食4粒啊，你攤得落冇啊？係咪 ？OK， 所以咧。開咗會之後，未買呢個產品嘅人，快快去買翻一樽 ，OK？ 係講你仲年輕，快快買翻1-2樽俾屋企嘅老人家，好似我咁嘅年紀嘅，好嘛 ？OK，thank you。好多謝 Lawrence 生，哇！呢個分享嘅下半句我係未聽過嘅，真係第一次聽。咁啊，Lawrence 嘅故事咧，真係講咗
活生生講咗性價比係咪啊？即係有效產品有效就係會説話啦，即係睇報告啊各樣嘢就已經會見到就係個效果啦，唔使多講啦。而個價錢又係真係好抵嘅，即係喺坊間點揾咧呢個價錢嘅一個營養品，所以鈣片只係一個例子啫。其實我哋有300幾種優質嘅產品，其實全部都係性價比非常好嘅。好，咁咧。Lawrence 講完之後咧，我哋又嚟睇下即係一啲科研嘅資料啦。啊，點解 Oligo 咧？其實當初誕生嘅時候，我哋做過啲乜嘢嘅研究咧？咁樣咁其實都好精彩嘅喎。咁第一個部分做嘅研究咧，咁我將佢即係份報告就厚揼揼好長嘅，但係我將佢即係變咗一啲簡單易明啲嘅概念俾大家去了解下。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講產品嘅吸收率喎。原來咧喺人類嘅腸道組織入邊咧，係用嚟吸收嘅，即係我哋有啲細胞咧係愛嚟吸收咗啲食物嘅營養嘅喎。咁而 Oligo 咧用咗 Oligo 嘅產品咧，比起一啲冇用 Oligo 嘅營養品咧，喺個腸道入邊原來已經見到一啲唔一樣嘅喎。咁譬如好似研究人員咁啦，佢會將我哋唔同品牌嘅營養品，包括有 Oligo 同埋坊間冇 Oligo 嗰啲嘅維他命礦物質咧，就擺咗落去一條咧仿真度極高嘅腸道模型裏邊，佢係模擬緊成個人體嘅消化過程嘅，所以咧佢係一個即係好厲害嘅一個腸道模型嚟嘅。而喺大學嘅實驗室裏邊咧，係專門咧就係研究一啲食物啊、營養啊、藥品啊嘅吸收率用嘅一個模型啦。咁首次咧就係將 Oligo 嘅產品放落去呢個模型裏邊，去模擬下成個消化過程，睇下佢喺嗰個真實腸即係仿真嘅真實腸道模型裏邊能唔能夠溶解。咁結果咧好驚訝喎！我哋抽咗2個嚟同大家講，上面嗰幅圖咧係新嘅一種礦物質，下邊嗰幅圖咧係銅嘅礦物質。咁你發覺咧藍色嗰條咧就係用咗 Oligo 嘅營養品，下邊嗰啲品牌咧大家都識嘅嚇，即係好多都係坊間買到嘅，有 P 牌啊、A 牌啊、咩牌啦，係啊，大家熟悉嗰啲係啦。咁咧你會發覺咧，佢哋有啲咧嗰個吸收率都唔差，都可以去到60%左右。但係咧有啲嘢真係好誇張啊！最低嗰個 C 然後嗰個咧就係屈臣氏牌子嚟嘅嚇，善乜啦嚇，林子祥廣告嗰個係啦。咁咧你見到嗰條斑直頭係少到點啊？見唔到，我以為冇嘢係咪？原來係得1%幾個 percent 嘅吸收率。真係咧，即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原來揀維他命 C 都有幾多個等級啊？幾百個等級你揀嘅，揀優質嘅有認證嘅吸收率就好啲，揀劣質啲低級啲嘅，價錢當然平好多啦，但係嗰個吸收率就係真係爭好遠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研究嘅結果啦，即係同阿新啊攞咗2個例子去話俾大家聽。咁其實我哋比較咗六個牌子，6個坊間牌子，有啲都係即係頭先阿 Lawrence 有提過嘅牌子又有啦，即係相當昂貴嘅牌子都有嘅，咁但係其實你見到個吸收率咧，有咗 Oligo 之後係真係好唔一樣。好啦，研究報告嘅第2個部分就講咩咧？研究報告第2個部分咧就係講，原來你唔好諗住咧食咗坊間嗰啲冇 Oligo 嘅營養品咧，唔單止唔吸收喎，原來仲會產生一啲我哋唔想要嘅嘢，就係自由基喎。自由基係咩東東啊？好嘢定唔好嘢先？唔好嘢係啦，冇人答我好嘢，咁即係唔使解釋啦。OK，咁啊，自由基咧原來係會令到我哋老化同埋氧化嘅喎。咁如果我哋食咗落肚嘅嘢，即係希望本身係希望佢幫我哋打走啲自由基噶嘛，點知原來食咗落肚嘅維他命保健品仲會產生自由基，簡直得不償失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發現咧就係第2個部分咧，就係原來冇 Oligo 嘅產品咧，冇 Oligo 嘅營養品食咗落肚咧，係會產生自由基。仲會咧擴散去全身嘅唔同地方，令到我哋直接咧去減慢我哋嘅衰老喎。咁俾大家睇下2幅圖，呢度咧左邊呢幅咧就冇 Oligo 嘅普通營養品，右邊嗰幅咧就係有 Oligo 嘅營養品。咁你發覺咧有咩唔同？喂，觀察力啫，呢個有咩唔同？咩色啊？左邊係咩色啊？左邊係綠綠紅紅，係咪？右邊就係藍色。好啦，我哋睇下咩意思先。紫藍色代表咧自由基活躍度低，係咪？紅黃色嗰啲咧就代表自由基活躍度高。咁原來咧冇 Oligo 嘅普通營養品食咗落肚咧，令到我哋個腸道裏邊咧、身體裏邊咧嗰個自由基活躍度係
高嘅喎，反而驚唔驚？反而咧，即係普通反而係有 oligo 嘅產品食落肚咧，我哋影幅相咧，發現個自由基會嘅度係低嘅。咁呢個就可以解釋到就係原來普通冇 oligo 嘅產品反而係會有一啲自由基產生咗，令到咧即係嗰個老化仲會加劇啦。咁所以咧，即係 oligo 咧係一個唔單止吸收率嘅好處，仲幫埋我哋身體真正可以保護我哋身體嘅一啲抗氧化能力。咁嚟緊咧，我哋有一個短片係一個實驗嚟嘅，呢個喺實驗室嗰度拍出嚟嘅實驗咧，你眼前就會馬上見到 oligo 呢個技術係點樣令到嗰啲營養品可以吸收到喺我哋身體。咁我哋可以熄一熄燈睇一睇呢條片。數以百萬計嘅人正喺度透過每日去食用綜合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嘅補充品嚟去保健，但係好多人根本就冇意識到，原來我哋係唔可能真正獲得標籤上面所列出嘅營養成分㗎。原因係發生喺礦物質上面。Oligo 呢一個技術係協助礦物質吸收得更加好，佢係美樂家獨家研發嘅，目的係希望最大化補充品嘅效用，並且確保你可以獲得標籤上面所列出嘅所有營養素。今日呢個示範好希望你可以見到傳統礦物質嘅一啲問題，並且 Oligo 呢個技術係點樣去解決呢啲問題。喺水裏面，我哋會添加啲白醋嚟模擬胃裏邊嘅酸性環境。其中一個杯裏邊咧，我哋會加入銅呢一種礦物質，我哋會用嘅咧係硫酸銅。坊間大部分嘅保健品都係用呢一種傳統嘅形態嘅，而另外一個杯咧，我哋會加入同等份量 Oligo 嘅銅。Oligo 呢種形態嘅銅咧係美樂家獨家研發嘅。我哋用銅係因為佢有好靚嘅藍色，一陣間咧你會好容易見到會發生嘅變化。但係其實其他礦物質例如鐵啊、鋅啊都會發生同樣嘅情況㗎。而家你可以見到兩種嘅礦物質形態基本上都好容易溶解晒喺胃酸嘅環境裡面，但係真實嘅人體裡面礦物質嘅吸收唔係喺胃度發生㗎，而係喺酸鹼直呈中性同埋略鹼性嘅腸道裏邊發生嘅。所以我哋會添加一啲鹼性嘅物質嚟去模擬真實嘅腸道環境。我哋喺杯裏邊分別會加入一啲小梳打，令到酸鹼值可以提高到去到7左右。而家你可以開始見到傳統礦物質形態嘅第一個問題，含有硫酸銅呢個杯開始變得非常混濁。隨住時間，呢個現象會更加明顯。造成混濁嘅原因係因為傳統礦物質佢係唔會溶解喺 pH 中性環境裏邊，例如腸道，因此佢重新結晶，令到身體好難吸收到呢啲營養素。相反 ，Oligo 形態嘅銅喺中性環境，例如腸道裏邊仍然保持溶解，證實佢係好容易被身體吸收嘅。研究顯示 ，Oligo 形態嘅礦物質係唔會重新結晶，所以令到吸收率咧提升咗10倍或以上㗎。傳統礦物質仲有第二個問題，當我哋添加啲抗氧化成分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呢個問題係非常明顯嘅。我哋用嘅咧係最有名嘅抗氧化成分維他命 C。你見到我哋加入去之後，硫酸銅嘅嗰個杯已經馬上將維他命 C 氧化而變色啦。變色代表銅還原咗，維他命 C 氧化咗。而另外一個方面 ，Oligo 抑制咗自由基嘅活動，令到裏面嘅維他命 C 唔會被氧化，從而發揮到佢真正嘅功效。如果呢個係你嘅小腸，代表維他命 C 同其他嘅抗氧化營養素喺未被吸收之前，已經完全俾自由基破壞晒啦。而 Oligo 能夠保留更多嘅抗氧化營養素。事實上，研究指出 ，Oligo 保留嘅關鍵抗氧化營養素比其他傳統礦物質形態高出5倍。如果我哋將時間加快，你會見到兩種形態嘅分別。硫酸銅基本上唔會再溶解㗎啦，而當佢重新結晶嘅時候，基本上所有維他命 C 都破壞晒啦。相反 ，Oligo 可以保持銅礦物質嘅溶解，代表身體好容易吸收到佢哋，而亦都保留到維他命 C 抗氧化劑嘅功效。因此呢啲抗氧化營養素可以為身體帶嚟最大好處。呢個就係 Oligo 與別不同嘅地方。並且 Oligo 嘅產品只係美樂家有售。好啦，咁明唔明個片講咩啊？係啊，都好容易明，其實幾分鐘。咁你見到其實兩個杯都有分別啦，係嘛？一個加咗啲小梳打啦，就係模仿腸道嘅環境咧。
一個咧就係清澈嘅，係咪完全溶解嘅？一個就起咗啲結晶。頭先我哋記唔記得嗰幅圖咧？有條腸有啲白色嘅結晶啊，就係嗰啲啦。咁佢就形成咗啲結晶咧，係吸收唔到嘅。第二個部分就係加咗維他命 C，即係模仿可能我哋食咗啲新鮮嘅，當係新鮮嘅蔬果啦，有維他命啦，係咪食咗個肚？本來呢啲維他命咧係可以喺你個身體嗰度幫助你抗氧化、抗老化嘅，點知咧就攞咗嚟去點啊？中和咗嗰啲你食落去嘅保健品產生出嚟嘅自由基喎。咁反而咧就係佢唔能夠保留咧，去幫助你個身體發揮佢本身抗氧化同抗老化嘅功效。咁點解一個保健品佢係能夠有有5倍保護力係咁緊要咧？就係佢唔會產生自由基嚟去用咗你本身體內嗰啲即係有用嘅嘢啊，係嘛？嗰啲有用嘅嘢係保留翻喺身體裏邊，可以幫你去即係抗衰老、抗老化咁樣去作用咯。咁呢個就係 Oligo 嘅特別嘅地方同埋與別不同嘅地方啦。好啦，咁講咗咁耐啦，咁我哋又係即係貫徹啦，用翻鈣嚟做一個例子啦。其實 Oligo 產品唔止係鈣嘅，即係我哋有好多種產品都係有 Oligo 嘅技術用咗落去。凡係有維他命礦物質嘅產品咧，我哋都會用咗 Oligo。咁鈣咧攞嚟做例子，其實我哋亦都可以見到個性價比個價錢係應該係170蚊嘅，sorry嚇。咁咧就算係170蚊，其實你見到同出邊比咧係買唔到呢個價錢嘅，即係呢個價錢你出邊揾唔到鈣片，而且你去睇下個性能先。我哋係有1000毫克嘅鈣啦，200毫克嘅鎂啦，400 IU 嘅維他命 D3 啦，仲要有耗資咗10年時間金錢嘅 Oligo 包覆技術啦，只係賣緊呢個價錢。坊間咧你見到嘅鈣可能都冇我哋咁多。冇鎂添，係咪中間個牌子？或者佢嘅鎂或者係維他命 D 可能都冇我哋咁高，但係佢嘅價亦都冇 Oligo 技術啦。當然，咁價錢咧都要賣200幾蚊嚇，所以即係呢個亦都係再凸顯一次，即係公司由我哋研發產品嘅方向開始，一路帶落嚟，每一個產品其實產生出嚟賣俾大家都係希望行先嘅係個效能。然後價錢咧，亦係可以好合理地去賣俾大家，係因為我哋冇代言費、冇上架費、冇媒體廣告費等等，而大家買到嘅產品就係用最大嘅價錢買到最優質嘅嘢。好啦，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哋講擁有 Oligo 專利技術嘅產品，其實係越嚟越多㗎啦。咁基本上我哋有礦物質嘅產品咧，我哋都會放呢個技術落去。好，咁 Oligo 嗰 part 嘅課堂資料咧，呢一部分咧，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你 scan 咗之後，你應該會彈咗一個 YouTube 嘅。咁呢個 YouTube 嘅短片咧，就係頭先嗰個小劇場啦，再加埋咧，即係我哋複述頭先成套 PowerPoint 嘅一個講解。想重溫嘅咧，都可以用呢個 QR code 啊。好，第二個部分我哋講 R3啦。R3咧就係體重管理啦。咁在座應該都好多人有行 R3。QR code 未得，哦 ，OK， 好。咁你嘟咗呢個 QR code 咧，其實你入到去個 YouTube 咧，其實係入咗去我哋個頻道嘅。嗰個頻道應該有8條片嘅。咁嗰8條片其實都係我哋一陣間今日全日嘅所有課堂嘅嘅影片版嚇。你翻屋企咧可以 send 俾朋友啦。即係如果你想佢重溫今日嘅內容，可以 send 俾朋友啦，又可以自己重溫啦，都可以。好，跟住第二個題目啦，就係講體重管理咯。體重管理咧，即係我會咁形容為啦，唔係過肥嘅人先要做體重管理嘅。咩人要做體重管理啊？所有人係咪？咁其實你做好體重管理咧，即係講緊話，如果你本身已經好 fit 嘅話咧，其實你要 keep 住啦，係咪？當然 keep fit 咧，其實我哋今日講完 R3咧，你就會知道佢唔係淨係一個體重管理嘅一個飲食模式嚟嘅，佢係幫助我哋咧整體健康生活質素可以提升嘅一個飲食模式嚟嘅。一個減糖低糖嘅飲食咧，其實係唔係淨係課體重管理咁簡單。雖然我哋個題目係叫體重管理，除咗體重管理呢個副產品之外，其實更重要咧，我哋見到好多真實嘅例子，三高改善咗啦，脂肪肝改善咗啦，睡眠質素改善咗啦，皮膚質素改善咗，濕疹冇咗，都係因為即係減糖呢樣嘢，低糖呢樣嘢。好，咁我哋一開始又睇個劇場好唔好啊？
唉，咩事啊？行咗168日，行咗身痛都冇瘦到嘅。係咪 Leo 啊？咩邊位啊？我係 Gobi 喎，冇見1年你就咁快唔記得我啦？我唔係唔記得你啊，係唔認得你啊。點解你瘦咗咁多嘅？唉，多謝你啊！以前呢啲黑歷史咧就唔好提啦。我以前重到咧真係唔敢見人啊！你發生咗咩事？點解會瘦到咁嘅？哦，我就半年前啦，跟朋友咧行咗 R3嘅飲食方法喎，唔使節食啦，又唔使捱，我就變到咁啦。邊可能啊！我行咗168兩個月都冇瘦到，仲重咗添。唉，回頭是岸啦，施主，你試過你就明㗎啦，唔止輕咗，同埋變咗靚咗添啊，皮膚係幾好。係喎，睇咩係 R3啊？嗱，等我介紹你睇下咧，佢講乜嘢先。嗱，咁啊介紹我嚟講下咩啊？係咁我哋咧就嚟睇下 R3其實咩嚟啦。OK，咁啊呢個減糖計劃咧，其實就係你只需要做好少嘅改變，就有一個好大嘅改善。咁啊有啲乜嘢要做嘅改變咧？我哋首先嚟睇下啲成功例子先，好冇？咁成功例子咧就係一個Jackie 呢個顧客嘅故事啦。佢行咗12個禮拜，即係2個 cycle 嘅 R3飲食咧，佢總共咧係減咗21點幾磅。咁佢嘅脂肪體重係由75點幾公斤變到65.7公斤，體脂咧由22.6變咗17，內臟脂肪由12% 變咗9，體內年齡後生咗喎，係咪43歲變咗37歲？壞膽固醇由5.2變咗3.2，全身咧係總共瘦咗60 cm 啊！即係幾誇張係嘛？呢個係第一個故事話俾大家聽，係個減咗個重啦，係咪？咁呢個就係佢個相啦。你見到其實側面都好明顯㗎，係嘛？即係個肚個位咧 lift 晒啦，跟住啲線條啊、肌肉啊都會即係睇得翻。佢特登咧，即係最尾嗰張相仲着個即係咩啊？嗰啲背心啊，係啊，等大家見到佢嗰啲即係線條啊咁樣。好啦，咁 Sandy 嘅故事又係點咧？咁呢個咧就我講俾大家聽啦，文字可能大家嗱，你睇影咗翻去睇。Sandy 咧佢本身係個家庭主婦嚟嘅，佢其實咧之前都試過好多唔同嘅減重方法，試過打減肥針啊等等各樣嘢都咁嚴重都試過。咁經過了解咗 R3呢個減糖飲食之後咧，佢發覺原來佢平時好多飲食習慣都係出咗問題嘅喎。例如佢會每朝食3隻香蕉 ，OK 嚟做早餐嘅。咁以為咧食香蕉通便係咪？咁結果咧就發覺咧佢食咁多香蕉咧，佢都有便秘嘅問題喎。咁同埋佢唔係好中意飲水啦。咁點知搞下咧變成咗乜嘢啊？高血糖添喎嚇。咁身體咧就出現咗好多毛病啦。有啲直頭係講緊誇張到3、4日咧嘅情況咧，佢先可以去到1次大便喎。咁後尾佢用咗 R3，即係調整咗飲食啦，減糖。原來香蕉都好高糖分㗎。R3係唔食得香蕉嘅喎。咁同埋透過呢個 Yes No 嘅食物去即係跟從嘅時候咧，就發覺6個星期之後咧，佢一共已經減咗幾多磅啊？11點幾磅啦。同埋咧6個禮拜可以着6個禮拜之後可以着翻以前嘅衫喎。咁我哋睇下咧，呢個就係 Sandy 啦。哇！其實佢着翻同一件衫影嘅，你都見到咧，佢手臂啊、肚腩啊嗰啲贅肉咧，係咪真係 slim 晒喎？咁只不過係6個禮拜啫，已經見到咁嘅效果咯喎。好，咁嚟緊咧第3個故事係咩咧 ？T 先生啦 ，T 先生咧佢就唔係減重佢都有瘦咗嘅，但係佢最特別嘅咧就係佢嘅濕疹啊，佢嘅濕敏咧係好咗喎。佢咧之前係有濕敏嘅問題啦，試過中醫西醫乜鬼都試過，搽過好多膏都冇改善，仲越嚟越嚴重。咁後尾咧佢就遇到 R3呢個方式啦。佢本身拗到流血嗰啲傷口咧，本身係即係好難去愈合嘅。咁後尾咧佢行咗 R3，其實佢本身係諗住可能slim 啲啊，減下重咧，點知咧佢發覺佢嘅皮膚好乾嘅情況咧，慢慢改善，啲傷口又開始埋口，濕敏嘅問題咧，即係即係改善得好明顯啦。咁原來咧佢嘅體重咧其實都係有 fit 咗嘅，但係佢最開心咧就係佢嘅皮膚啦。咁你大家可以見到佢 R3前同 R3後係咪啊？即係個面嘅皮膚啦，嘴唇上邊本來好多傷口凹損啦，係咪皮損啦等等，6個禮拜後已經冇乜咯喎，個身都係喎，手啦。你見到其實6個禮拜後已經啲傷口埋晒口之餘，仲開始慢慢變翻平滑啦。個身咧
都即係見到嗰啲傷口咧係即係紅啊問題退紅嗰啲問題都即係紅嗰啲問題都退咗啦。咁同埋你隱約見到咧呢張相咧，見到個馬甲線啊，係咪啊？哇！真係幾開心係咪？即係簡直係6個禮拜已經係煥然一新。咁呢個 T 先生嘅例子，咁其實糖點解今日我哋要講啊？糖點解咁嚴重咧？原來糖咧本身係一個會破壞我哋蛋白質同埋膠原蛋白嘅物質嚟嘅。仲有第二就係佢會引起好多炎症啊！即係我哋身體嘅長期炎症咧，其實都係即係呢個糖會引發嘅喎。咁原來你冇掉以輕心，因為好多炎症咧係你自己都未必感覺到嘅。譬如頭先我哋講濕疹，其實已經係一種慢性皮膚炎啦，係嘛？有啲人可能都市人會有胃炎，係嘛？或者可能腸炎，其實呢啲咧盲腸炎係嘛，都係一啲炎症嚟嘅。所以咧，佢其實同我哋飲食糖分咧係好有關係嘅。咁最近有啲 case 咧，即係我都睇過有啲朋友仔嚟揾我，佢係即子宮有啲內膜異位啦，呢個都係一個好 common 嘅女性問題。原來咧都係同炎症有關嘅。咁呢個咧都係同你食咗好多糖啦，唔係講緊有甜嗰啲糖喎，原來講緊澱粉啊，即係我哋叫做碳水化合物啦，其實都係一種咧糖分嘅一種。所以我哋今日講嘅糖咧，唔係米字邊咁簡單，係西字邊嘅糖咧都包含喺其中嘅喎。好啦，咁我哋講下咧就係有好多人咧食咗呢套飲食法之後咧，咁佢發覺好多人瘦咗啦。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走嚟同我哋講，點解佢個體重冇輕過 ？OK， 咁但係咧，我哋原來睇個指標嘅時候，唔係淨係睇佢體重有冇輕嘅，最重要我哋去評估咧就係佢個身體個質素有冇好到啊。原來我哋咧睇翻咧呢幅圖啦，你見到上面黃色嗰撇咩鬼嘢嚟嘅咧？脂肪嚟嘅。呢撇脂肪2公斤重 ，OK？ 咁如果你將呢撇2公斤重嘅脂肪轉化成2公斤嘅肌肉嘅話咧，你見到個體積係點啊？細咗起碼4-5倍嘅喎 ，OK？ 咁換句話即係咩意思咧？如果你將你體內嘅脂肪轉化做肌肉，你嘅體重一樣都係冇輕到，係咪？都係2公斤重嘅啫嘛，冇輕到嘅。但係咧，你嘅體型就點啊？Slim 咗咯，因為佢個體積本身你2公斤脂肪同2公斤肌肉個體積都爭好遠㗎，所以絕對係會發生咧，就係有機會咧，有啲人體重好似冇乜下降，不過咧，當你去睇埋體脂率、肌肉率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原來你身體裡面係發生咗一啲微妙嘅變化㗎。而睇外邊嘅人睇你咧，都會覺得你喂瘦咗又靚咗喎，但係其實個體重可能未必有下降。但係當然我哋都有好多例子係有下降到啦。咁所以唔好淨係純粹睇個體重，其實要睇埋咧成個人嗰個體脂率同埋肌肉率。好啦，咁 R3呢一個嘅減糖計劃咧，其實就係行6個星期嘅啫。頭先我哋嗰啲例子你都見到啦，6個禮拜就為之一個 cycle。咁行完可唔可以再行啊？可以，好多人都係 keep 住行1年都得嘅，冇所謂嘅。其實佢係一個飲食模式嚟嘅，咁亦都唔辛苦嘅，所以好多人都可以 keep 住行嘅。咁你亦都唔需要捱餓啦，唔需要做嗰啲咩飲食記錄啊、計卡路里啊咁做啲咩咧？咁簡單學識3個原則就得啦。第一個就係80%時間要遠離 no 嘅食物嘅列表入邊嘅食物。no 嘅食物通常咧就係一啲有糖啦，或者有澱粉嘅食物，80%時間就要遠離。OK， 咁唔好偷雞食啊，最好啊，因為你總會有一啲小意外發生嘅，所以通常我哋建議大家就 aim 咧100% 遠離啦。你頭嗰2個星期係嘛，之後可以放寬啲嘅。咁第二個原則咧就係起身後1個鐘內就要食咩咧？早餐有一種一定要食一種蛋白質，有一種有蛋白質嘅食物，即係話咧好唔好食水果啊？好唔好食飯啊？好唔好食 pancake 啊？唔好啦，揀一種有蛋白質嘅，可以係雞蛋啦，可以係乳酪啦，可以係芝士啦，可以係蛋白粉啦等等，總之要蛋白質嘅。OK， 早餐。第3咧就係2至3個鐘頭，肚餓就食嘢，唔肚餓就可以食少啲。OK， 咁2至3個鐘頭食少點，咁咧都係要 yes 嘅食物喎。咁根據飢餓程度，即係點啊？唔肚餓使唔使食咧？都要食啲咁多。
肚餓就可以食多少少 ，OK， 咁慢慢去調整。咁所以你行 R3呢個飲食方式咧，一日可以食幾多餐啊？5、6餐㗎喎，幾開心係咪？咁啊呢個重置期啦，我哋講下先。頭2個星期就叫做重置期啦。呢2個禮拜係最嚴謹嘅。如果你頭2個禮拜夠嚴謹嘅話咧，你往後咧即係個效果咧係會好好多嘅。頭2個禮拜即係捱2個禮拜就係戒晒所有糖分、澱粉 ，OK， 咁就點解要咁做咧？原來咧，我哋本身個身體咧係正常人咧，就係一個叫做儲脂模式啊。原來身體係會幫我哋儲住啲脂肪嘅，脂肪有用嘅，其實可以幫我哋保暖啦，係咪？幫我哋即係喺唔夠嘢食嘅時候咧，佢會轉化做能量啦。所以人咧本身即係與生俱來咧係會有一個儲脂嘅模式嘅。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物質豐富、食物豐富係咪？咁就變得太多脂肪啦，所以我哋就要將呢個儲脂嘅模式咧，就要轉移去做一個燃燒脂肪嘅模式。而燃燒脂肪模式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增加我哋體內嘅咩啊？肌肉，冇錯啦。增加肌肉咧，你就會容易咧燃脂，咁就唔會成日都想掛住食嘢㗎啦喎。咁頭2個禮拜重置期咧，就係咧。緊守呢個頭先講嘅3個原則啦，係咪？頭先講3個原則，呢3個原則，頭2個星期就係做晒呢3樣嘢就得啦。好啦，跟住中間嗰2個星期，第3、第4個禮拜就叫做重新導入期。重新導入期咧就係適度攝量好嘅糖分。咩叫好嘅糖分啊？有冇人講到啲好嘅糖分出嚟啊？番薯係啦，仲有咧？南瓜、粟米啊，大家都好叻喎。其實呢啲咧就叫做係蔬菜類澱粉啦，我哋叫做咁，佢係比較高纖維嘅。咁用呢啲嘅碳水化合物去重新導入先 ，OK， 唔好咁快食翻啲白米白飯嗰啲嘢住。咁啊首選都係全穀麵包啊、番薯啊、藜麥啊、糙米啊，頭先大家講嘅南瓜啊、芋頭啊，啲根莖類嘅食物咧，就係慢慢可以喺重新導期度導入翻。咁每個禮拜食幾多次咧？3次係啦，係3餐喎，唔係3日喎。OK， 咁咧就係重新導入期啦。咁啊，其他嘢另外嗰2個原則繼續。OK， 再之前重置期係咪？重置期就要做呢3樣嘢，係啦。重置期就係頭先講呢3個原則，即係基本上 all time 係 no 食物列表就唔好掂啦咁樣。咁重新導入期就可以有3餐食翻呢啲咁嘅優質澱粉。好啦，跟住真實生活期就係第5同第6個禮拜啦。第5同第6個禮拜咧就係堅持翻頭先嗰3個原則啦，放寬就係每個禮拜可以食3餐碳水啦，然後再放寬多一樣嘢就係每2個禮拜你可以任食1個大餐。你同 friend 去打邊爐、食韓燒乜都得 ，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叫做真實生活期啦。因為真實生活你真係會有呢啲嘅社交活動噶嘛，係咪？你真係要同朋友去吃喝玩樂噶嘛。咁所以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人性化，亦都唔難跟嘅一個飲食模式嚟嘅。咁好啦，而家要公開下個 Yes No 食物列表啦。咁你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啦，你就會攞到呢本書仔啦。咁呢本書仔嘅係成個 R3減糖嘅手冊啦，裏邊咧都會有晒 Yes 同 No 嘅食物。你基本上跟住上面嗰個 Yes No 食物列表就得噶啦。好，咁我哋得唔得啊？未得，好。最好咧 scan 咗之後，你有條 link 啦，嗰條 link 你自己 save 低佢先。今日我哋都有好多 QR code 嘅，咁你影咗佢咧就好難去嗰個 link 嘅。你最好 scan 咗佢，用相機嗰個模式 scan 咗佢，跟住就 save 低嗰條 link。咁你自己揾個位啦，可能 send 翻個 WhatsApp 俾自己咁樣，有條 link 記住佢，咁到時你就可以睇翻啲資料啦。OK 係咪？好，咁一個簡單嘅例子嘅餐單啦，譬如早餐蛋白質係咪可以食蛋啦、飲奶啦、豆奶啦，或者用我哋嘅葡安素蛋白粉啦，咪方便啲啦，係咪？或者我哋嘅營養粉啦、KP 營養粉啦，都係有好高嘅蛋白質可以附加嘅做早餐。咁根據自己飢餓程度喎，其實 R3咧有一個好重要嘅 tips 咧，就係
唔好逼自己食太多嘢，亦都唔好逼自己要捱餓。即係簡單嚟講，就係聆聽身體嘅聲音。肚餓就食飽，即係 I mean 唔肚餓就停，就係咁啦。OK， 亦都唔好食到咁飽嚇。咁呢個咧就係即係 R3嘅小秘密啦。咁基本上咧，其實係一個放慢腳步去留心自己身體，聽下自己身體嗰個 signal 啊，聽下身體嘅一啲信號咧。唔肚餓咧，你就可以停啦。咁呢個係根據自己飢餓程度去進食嘅。好啦，11點鐘上午茶可以食個沙律啦，或者食個 yogurt 啦，或者飲一杯蛋白粉啦。我哋嘅豌豆蛋白啦。好啦，1點半鐘食 lunch 啦，可以食咩啊？雞扒沙律啦，鋸扒啦，係嘛？去打個邊爐都得嘅。你去食下去牛陣打個邊爐，食下啲即係肉類嘅嘢，係咪蛋白質類嘅嘢？唔好食澱粉就得㗎啦。咁餐前咧，我建議大家可以飲一飲杯纖維粉。纖維粉咧可以幫助你有飽足感啦，同埋佢可以幫助你吸咗咧食物裏邊多餘嘅油分嘅。好，跟住4點鐘啦，食下午茶，食芝士啦，食 nuts 啦，又得係嘛？跟住亦都可以貪方便你飲杯葡萄素，又可以係嘛？有蛋白質。好啦，夜晚7點啦，食晚飯咯喎。晚飯咧可以食菜加啲肉啦，最好就係啲瘦嘅肉啦，唔好係啲肥肉啦。當然係啦，咁食之前可以食個複合消化酵素幫助消化啦。好，夜晚9點幾10點啦，準備瞓覺啦。如果唔肚餓就其實可以唔食嘅，如果肚餓食少少，咁譬如食個牛油果啦，或者飲多杯葡萄素啦，飲杯纖維粉啦，又得係啦。咁呢個咧都係一個例子啦，等大家即係 practically 可以即係真實去睇下啊點樣去。即係行一個 R3嘅飲食法啦。好，咁咧其實咧減重咧，我哋成日都講咧，我哋呢度減重唔係要 sell 你唔知6888，保證你1-2個禮拜瘦14磅咁樣，就唔係呢啲 package 嚟嘅。OK， 咁我哋咧只不過係想你咧換一個方式，令到自己更健康啫。我哋唔係要你嚟有啲咩 plan 咁樣樣，只不過咧我想同大家講就係你要減重嘅一個健康嘅飲食模式咧。其實係早午晚3餐你都要下啲苦功嘅，啱唔啱？咁呢3餐咧就係用你本身要嚟買早餐、買午餐、買晚餐嘅錢，換個方式用喺一啲更健康嘅選擇上面啫。譬如好似早餐，如果你未認識 R3，可能你會喺樓下買個腸仔包啦，加可能搭一盒咁嘅檸檬茶啦。嚟做早餐係咪？咁啊，樓下紅心咧都要17蚊嘅一個餐，咁所以咧你食個咁嘅早餐咧都11蚊加6蚊左右，300幾卡路里。咁呢個腸仔包有啲咩啊？反式脂肪啦、澱粉啦、糖啦、低蛋白質啦、高鹽分啦，300幾卡成為 OK。好啦，呢個葡安素如果我嚟做早餐咧。咁你就大概咧仲抵啲喎，係嘛？15個幾一杯啫。我哋換個方式將我哋嘅金錢咧花喺一啲即係更健康嘅選擇上面。咁葡安素有啲咩啊？有足夠嘅對抗飢餓感嘅配方啦，幫你飽肚嘅。有 oligo 嘅樂啦，幫你控制血糖啦，10克蛋白質啦，9克纖維啦。仲可以或有助於穩定血糖啦、穩定代謝啦、控制食慾啦，成為105卡路里。OK， 咁呢個咧係咪用一個即係只不過換個方式去花我哋嘅錢，我哋唔係要花額外嘅金錢咧去做一個健康嘅減重或者去調整我哋嘅飲食。好啦，下午茶你平時可能飲杯珍珠奶茶啦，係咪？一杯手搖咁啊，一杯珍珠奶茶15點幾克脂肪，22克嘅糖。成為130卡路里，30幾蚊一杯 ，OK。咁如果下晝你又係啦，轉飲葡安素又好，或者我哋其他蛋白粉又好，大約都係15蚊左右一杯啦。咁又係啦，俾到呢啲嘢你，只不過用一個用另外一個方式咧，將你嘅錢咧放喺一啲健康嘅 option 上面啫。好啦，咁你話啊，營養粉營養粉係咪咁緊要咧？咁你問我咧？以前咧，我未嚟呢度工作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幫人寫過餐單嘅。咁我發覺咧，大部分人咧跟咗1個禮拜就跟唔到噶啦。點解咧？因為都幾辛苦噶，你要預備所有嘢。其實你出街好難跟餐單噶嘛。通常如果你話跟餐單就係點咧？
就係要喺屋企自己預備嗰啲食材啦，係咪？咁我舉個例，以前咧即係可能我會寫下啲三文治做早餐俾啲客人啦，咁樣。咁優質早餐可能裏邊唔該夾個番茄啦，夾幾片生菜啦，夾片芝士啦，夾啲雞肉啦等等，有澱粉啦，哇，好似幾好喎，係咪啊？乜都有喎。咁發覺咧就係好多人咧就係頭一個禮拜都會夾下三文治，隔咗個零禮拜同我講，營養師真係唔好意思啊，琴日遲放工啊，未買嘢啊，今日鬧鐘響咗2次先醒啊，冇時間啦嚇。咁啊好多呢啲咁嘅情況發生啦，所以以至到咧就冇自己整三文治啦，跟住又結果出翻去食魚蛋燒賣啦，係咪？因為太趕時間啊嘛。咁所以咧即係好難跟嘅。其實你話跟餐單，我自己覺得大部分人都係跟到好短時間。咁我自己覺得即係嚟到美樂家，我覺得好好嘅就係我哋嘅營養粉咧，就係家必備嘅，啱唔啱啊？每一朝起身，你唔好理啦，都唔使夾三文治有乜鬼嘢，沖啲水加一殼飲得，係咪？起碼打個底先啦，係咪？俾一殼營養粉落去，20種維他命有齊，礦物質有齊，10克蛋白質又有，3克纖維又有，只係82卡啫。打個底先，冇時間唔食都冇所謂啦。有時間你食翻即係嗰啲食好啲，當然食翻隻蛋啊嗰啲係咪啊？咁雞蛋啊嗰啲比較有營養啲啦。如果你話真係冇時間嘅，食幾粒魚蛋得唔得啊？咁我都覺得，即係你都打咗底啦，飲咗杯 KP 營養粉，起碼有咗呢啲營養先。咁我覺得都冇咁唔健康啦，起碼係咪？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方便得嚟又容易執行啦。即係 so far 喺度做咗咁耐，咁10幾年，即係我覺得大部分顧客都唔會同我講話KP 營養粉好難跟啊，KP 營養粉好唔方便啊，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好方便噶嘛，係咪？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方便你執行咧，就係可以攞到咁好嘅營養啦。另外就係倍賢健啦，倍賢健都係一個好好嘅 product 可以介紹下大家。佢裏邊咧係有辣椒素啦、綠茶啦，同埋呢個綠咖啡豆。其實咧佢係幫助我哋去促進脂肪分解嘅。咁你食完即係點解會講下辣椒素咧？你食完辣嘢，你會覺得點啊？好興啦，係咪？好熱啦，係咪？其實佢個原理就係咁樣啦，令到咧即係你個新陳代謝可以提升啊，令到咧即係你有一個消脂嘅機能可以啟動。咁綠茶咧其實同頭先講嘅成分都係即係可以互相去提升啦嗰個效果啦。咁佢比起咧傳統嘅綠茶裏邊嘅兒茶素咧係高出3倍嘅。咁亦都咧係可以幫助我哋利用身體嘅脂肪啦，燃燒咧更多熱量喎。辣椒頭先講咗啦，係咪？食完就會覺得興合合噶嘛。咁所以呢個其實佢就係本身辣椒咧就係有啲令到你產生內熱嘅功能嘅。咁我哋都會加咗啲辣椒提取物入去。好啦，剛才仲記唔記得我話餐前可以有個 tips 喎，飲杯咩啊？纖維粉，唔好加6蚊杯凍檸茶啦。OK， 咁啊用幾蚊嚟飲杯咩啊？纖維粉啦，係啦，纖維粉咧最好就係餐前飲嘅，因為纖維本身係可以點啊？吸油、吸廢物、吸糖，咁咧佢就可以即係健康減重，有助維持我哋心血管健康啦，維持免疫力啦，排便暢順啦。人每日需要25克嘅纖維嘅。25克纖維即係大概幾多棵西蘭花？知唔知啊？起碼4大棵 ，OK 嘅西蘭花。咁咧，你要食咁多纖維，你先攞到。咁其實纖維粉飲一杯咧，已經14 gram， 幫住你一半噶啦，所以係好方便。咁咧，坊間咧咪有好多嗰啲而家流行嘅纖維粉，咩言之咩卓乜鬼買到好流行嗰個咧？咁其實咧。即係好老實咧，即係我都唔明你賣到咁瘋癲嘅。其實佢裏邊只係得幾 gram 纖維㗎咋，我哋咧係有幾倍多嘅。OK， 所以即係如果你講個性價比嚟講咧，一殼攞到14 gram， 絕對係可以幫助你嗰個咩吸糖啊、吸油啊嘅功能咧，一定係仲比起嗰個牌子更加優質。OK， 好啦，而且咧講下呢個產品先，有個獎攞咗嘅，呢個咩獎嚟㗎？呢個咧就係簡直係被譽為呢個叫做食品界嘅奧斯卡 ，OK， 好犀利嘅呢個獎。咁佢嘅一個名叫做 Monde Selection 啦。咁我哋呢個產品係攞咗金獎添㗎，幾犀利。其實我哋去評核一個產品，即係官方佢哋去評核一個產品點樣為之攞獎咧，幾樣嘢嘅。第一就係嗰個產品嘅有效性啦，第二就係成分嘅含量啦。第三就係我哋產品嘅資訊係咪透明啦、屬實度啦、安全性啦，
可信啦、公平、公正嘅一個科學剖析嘅鑑定結果嚟嘅，所以咧係一個咧即係非常之厲害嘅一個殊榮嚟嘅。咁呢個產品咧，即係我覺得個個都係啊，家家必備嘅，一定要睇下坊間啲纖維粉好唔好啊？咁咧呢個雀牌啦、A 牌啦，你見到咧，其實佢一份嘅纖維咧係4克，咁我哋一份嘅纖維已經係14克。OK， 係多咗起碼3倍幾噶啦。咁望個價錢係啊，好似好抵啊，百幾蚊係咪？百幾蚊就買到咯喎。咁但係如果你要食翻同等份量嘅纖維咧，其實百幾蚊咧只係食一個禮拜㗎咋。咁我哋200幾蚊其實係食到一個月嘅份量嚟㗎，而且裏邊咧仲係有晒5色蔬果啦、7種纖維來源啦。我哋除翻開計一計每克嘅纖維係幾多好唔好啊？你睇翻開每克嘅纖維，你就知其實性價比係非常高。係嘛？我哋俾緊你嘅嘢咧係物超所值嘅，而且係買緊啲非常優質嘅嘢。即係呢一個就係一個例子啦。所以好多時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出邊嗰啲纖維粉咧，好多牌子都賣得好好嘅，但我睇翻即係得幾克纖維嘅啫喎，即係我哋14克咪冇得比咧。所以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一個資訊啦，係啦，理性去購物，係咪？好啦，咁 R3好簡單，呢個就係一個基本嘅套組，有葡胺素，有纖維粉，有呢應該係咁講葡胺素1罐加纖維粉就係我哋 R3最基本嘅套組，再加2個輔助食品就係 KP 營養粉同埋頭先講嘅呢一個嘅倍元件咧，就係可以咧係行 R3嘅時候咧就去跟住用啦。我哋會送埋本 R3嘅減糖飲食嘅手冊俾大家嘅。好，咁 R3嘅課堂咧，我哋就可以 scan 下呢個 QR code 啦。就係咧有頭先嘅劇場啦。再加埋咧，我哋頭先講嘅所有 PowerPoint 嘅講述啦。咁你 scan 咗咧，你去咗 YouTube 係咪 save 咗條 link 嚇？唔好淨係影個 QR code 喎，影個 QR code 你翻到去就篤唔開噶啦。OK， 就 save 低條 link 係啦。咁啊 scan 咗攞條 link 先係啦，條 link save 喺自己手機或者 WhatsApp 俾自己，或者 WhatsApp 俾個 friend 啦，係啦。咁咧就攞翻條 link 咧，你先可以睇到個影片嘅。好，俾30秒大家。OK 未？係。啊，唔係好聽到，可唔可以大聲少少？嗱，食辣椒敏感咧，就真係要睇你對辣椒裏邊嘅咩嘢敏感啦。咁我建議你可以咧，就你敏感反應係好大嘅，定係輕微？哦，咁佢唔會嘅，係啦。不過咧，佢有啲人食完咧，可能個胃會覺得有啲熱嘅。咁因為佢都高濃度嘅，咁但係因為要睇下你辣椒裏邊嘅乜嘢造成敏感啦。咁裏邊我哋係攞咗個辣椒素出嚟啫，你未必係對個辣椒素敏感，可能對個辣椒本身嘅其他嘢敏感都唔出奇。咁我可能覺得你可以倒啲咁多，即係切細粒啲嚟食少少，試下有冇一個敏感反應先，係啦。咁謹慎啲去用，咁 OK 嘅，係啦。如果有敏感反應就唔好食啦，係啦。好，我哋下一個題目啦，就係心臟健康咯。心臟都好重要啦，係咪？我哋今日咧都會講埋心臟健康，我哋就會去食飯噶啦。OK，咁心臟健康咧就係好多都市人都會有嘅一啲健康問題，特別咧即係好老實，唔係年紀大嘅人先有噶啦。其實心血管嘅問題咧，即係我都見到好多顧客嚟問問題咧，可能佢係講緊20零30歲。有3高喎，咁已經唔係一個咧，即係50歲以上嘅人先要關注嘅一個問題，所以即係心臟健康係好及早咧，我哋就要去保健噶啦。咁又係啦，我哋開始前我哋又睇一個短劇，好唔好啊？喂，啱食咩？你諗？唔知啊，你想食咩啊？有我諗啊。炸雞。唔得啊，好肥膩啊！咁牛雜煲啦。 No， 好高膽固醇㗎。
食驚唔驚你血管出事㗎？咩啫？我又唔肥，又咁後生。你有冇睇最新嘅研究㗎？就算好後生啊，都好容易有呢個心血管問題㗎。早排我個兒生先做完 body check 啊，佢血壓過高啊，佢先28歲咋。28咁得人驚？ Yes。但我已經咁樣食咗10幾年咯。咁啊唔使驚。咁你平時有冇食開 omega 3同埋葡萄籽啊omega 3魚油就有咯，嗰啲咩葡萄籽未聽過，咩嚟㗎？兩樣都食得㗎？梗係要兩樣一齊食啦，兩個功用又唔同。魚油咧就幫助你清理血管嘅垃圾，葡萄籽就係幫助你回復血管嘅彈性，同埋預防壓力過高。淨係食魚油啊，係幫助唔到你預防血管老化同埋血流阻力嘅問題㗎。而且啊，都唔可以淨係食單一嘅 omega 3同埋葡萄籽，要揀一啲複合嘅配方。咁即係點啊？你睇下我平時跟開嗰個營養師點講啦。好，咁咧，我哋嚟睇下啦，即係營養師點講咧咁樣。咁啊，原來咧，我哋頭先其實短劇咧講咗啲少少嘅資訊嘅，就係咧，原來我哋保養個血管咧，唔係淨係魚油一樣嘢就已經可以完全保養晒，因為咧，原來血管出問題咧有幾個層面嘅。第一就係有啲肥膩嘢、肥騰騰嘅嘢塞住個血管啦，係咪？血管閉塞係一個問題啦。第二咧就係血管老化咧。係第二個問題，我哋要用第二樣嘢去解決嘅。咁一陣間我哋會聽下呢個部分。咁當然啦，影響我哋心臟嘅健康因素有好多種啦，係嘛？有頭先講不良嘅生活習慣、基因啦，可能有屋企有家族嘅心臟病嘅心臟或心血管問題嘅一啲病史啦，都會有機會啦。血管裏邊有啲壞因子，例如呢啲咩三酸甘油酯啊、大膽固醇啊塞住啦，血管老化啦。頭先我哋講就係另外一個層面嘅問題，即係個血管冇以前咁有彈性啦。簡單嚟講就係老化咗啦，同埋咧血管裏邊有啲紅熱反應，紅熱反應即係大家明啊，即係一啲發炎嘅情況啦，係啦咁樣。咁咧壞嘅因子咧對於心血管嘅影響就好似呢幅圖咁啦。咁呢幅圖咧就係話咗俾你聽咧，原來咧有一啲嘅。可能你食好高嘅脂肪物質，食咗一段時間之後咧，血管尤其是啲重要嘅血管咧，譬如佢通去心臟或者通去腦嘅嗰啲血管咧，佢就有啲血脂堵塞咗喺度，或者佢會令到咧我哋有啲叫做動脈栓塞嘅問題啦。咁咧然後你會發覺咧，俾血小板啊或者呢啲紅血球咧行過嘅窿係咪窄咗好多啊？咁正常咧，嗰個血管就好暢通嘅，但係咧，當佢越嚟越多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咧嗰個空間咧就越嚟越窄啦。咁啊，相當危險喎。如果你呢段時間又食翻多啲肥膩嘢啊、煎炸嘢啊、高油脂嘅嘢啊、膽固醇又高地咁樣啦，咁呢度咧就好容易會點啊？塞住咗啦。咁隨時咧，即係啲血冇咁稀啦，冇咁容易流動啦、結咗啦，或者濃調咗嘅話咧。咁佢就會影響咗我哋心臟健康嘅喎。若果呢條血管咧，即係啲細嘅微絲血管嗰啲塞咗，冇乜所謂啦，係咪？你拍兩下手都斷兩條噶啦。咁但係咧一啲好重要嘅血管咧，就係譬如通去心臟嘅血管，或者輸送血液去個腦嘅嗰啲血管，重要器官嗰啲血管咧，係咁樣塞咗咧，咁就大件事噶啦。OK。好啦，咁而直純魚油咧就係第一樣嘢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嘅就係坊間其實好多魚油咧都唔係想象中咧咁複合嘅配方嚟嘅。咁而我哋直純魚油咧其實係一個複合嘅配方，點解咁重要？我陣間會講。咁佢嘅功能咧就係幫助我哋清除咗血裏邊嘅一啲壞嘅因子，例如頭先講嘅脂類物質啦、肥嘅嘢啦，係咪？強化我哋血管功能啦，支援成個血液循環，冇咁容易啲血會咁結咧，會塞住個血管啦。咁咧同埋咧，佢裏邊係複合嘅，唔係淨係魚油喎，佢裏邊仲有植物固醇啦，仲有卵磷脂啦，仲有 Q10 同埋奧米加3，頭先講嘅奧米加3喎。咁一個複合嘅配方係好重要嘅，因為陣間會講下啦。譬如植物固醇咁嚟啦，其實植物固醇咧就好老實啦。10幾年前咧，當我去講植物固醇嘅時候咧，坊間係冇人識嘅 ，OK。而我哋嘅產品咧，其實已經係用緊植物固醇噶啦。
咁植物固醇咧，其實呢幾年咧就越嚟越多人認識啦，包括咧有啲產品啦，佢哋都加咗啲植物固醇落去嘅，例如鈣嘟寶啦，係啦，咁佢裏邊都會有植物固醇加咗落去。咁但係你留意佢裏邊加嘅植物固醇咧，就唔係話真係好高嘅劑量嚟嘅，所以咧要發揮到一個有效嘅保健劑量要幾多咧？我一陣間講啦。咁原來咧植物固醇本身咧係咩嚟嘅咧？佢係嚟自植物嘅一啲物質嚟嘅，而佢個結構咧係同膽固醇咧好相似嘅，所以佢就會可以呃咗你個身體咧，佢就好似呢幅圖咁啦，排咗喺你個腸嘅牆壁上面，呃咗你個身體就去以為佢係膽固醇咁黐住咗喺你個腸度，咁然後當真係有膽固醇橙色嗰啲波波入嚟嘅時候咧，就會俾呢啲藍色嘅植物固醇咧阻隔咗、擋住咗，因為佢個結構好似啊嘛，個身體以為佢就係膽固醇，咁就即係喺個腸嘅牆壁嗰度裂到咗咁樣啦。咁然後個真正嘅膽固醇嚟到橙色嗰啲咧，就會冇位咧可以再穿透我哋腸嘅牆壁入去血管入邊，所以就即係話冇位咧可以再吸收啦。OK， 咁呢個咧就係植物固醇嘅工作啦。所以如果你嘅食嘅餐裏邊越多植物固醇嘅話咧，你會能夠阻隔到越多嘅膽固醇吸收嘅。咁而一般嘅食物裏邊咧，其實就係好多食物都有嘅，大豆啊、果仁啊都有嘅，香蕉都有嘅。咁但係咧含有嘅量係非常少嘅。原來我哋要食到一日1克嘅植物固醇咧，係要食50隻香蕉。OK， 咁啊冇人食到啦，係咪？食到都血糖過高，咁所以咧係好難食到噶。咁其實咧即係添加植物固醇嘅產品咧，其實喺好早我哋已經有我哋呢個植醇魚油咧，其實90年代嘅配方已經係用咗植物固醇，當時係好前衛嘅，因為冇人會講呢樣，亦都冇人識嘅。咁啊最近呢幾年先開始啊，聽到有啲品牌會講。咁其實呢一個植物固醇咧呢個新聞咧就係喺我諗10年到前啦，香港大學一個研究嚟嘅，每日攝取1.5克植物固醇。頭先話1克係幾多隻香蕉啊？50隻1.5克即係幾多隻香蕉啊？75隻。OK， 嗱，你食即係簡單嚟講就係每日攝取75隻香蕉咧，你就可以有助降低膽固醇，預防心血管病啦。咁你出個咁嘅標題，梗係俾人打死啦，係咪？邊個做到75隻香蕉咧？咁我哋咧其實就即係同大家運算翻1.5克嘅植物固醇，唔係真係你咁容易可以喺食物裏邊去攞到噶。咁而我哋咧，我哋嘅植醇魚油咧，其實佢就係有2克嘅植物固醇嘅，裏邊已經等於你食咗100隻香蕉嘅植物固醇啦。咁佢係而 omega 3啦，第二個成分啦，就係佢係一啲健康嘅脂肪酸啦，例如 EPA、DHA 呢啲嘅成分咧，佢就係幫助我哋維持心血管健康啦，同埋可以幫助植物固醇去被人體使用嘅。第3個成分就係 Q10啦，Q10我諗大家都應該有聽過，佢都係可以幫助我哋協調嗰個心臟嘅力量啦，同埋可以幫助我哋血液循環嘅。年紀越大咧 ，Q10咧就越少嘅，所以咧呢個都係我哋可以從去保健品裏邊去攞翻。咁我哋又睇下坊間即係一啲比較啦，即係成日都講性價比，咁就真係俾大家睇下嗰個配方同埋個價錢啦。咁你見到咧，我哋嘅植醇魚油咧，其實有植物固醇2克啦，有 DHA、EPA 啦，有卵磷脂添啦，卵磷脂都係一啲吸油嘅嘢嚟嘅，同埋Q10 副酵素。卵磷脂頭先未講，曾經咧我喺以前喺大學讀書嘅時候咧，做過一個實驗咧，就係揾一啲卵磷脂嘅一啲卵磷脂嘅片片嘅，係啦，佢其實個形態有啲似一片片嘅嘢。我哋咧擺落一杯水度啦，跟住倒啲油落去咧，個卵磷脂你會睇住佢咧，將面頭嗰層油咧吸晒，跟住沉咗落底嘅。咁呢個就係卵磷脂嘅作用啦。佢其實係可以好強地去吸收一啲脂肪嘅。咁我哋一樽嘅份量300幾蚊食1個月噶啦。咁坊間其實魚油咧都相當高價錢嘅喎，係咪啊？500幾蚊又有400幾蚊都有。咁但係坊間可能俾緊你嘅都係一個單一配方啦，係咪？齋係魚油啦，或者係齋係 DHA、EPA 啦都有嘅。咁所以咧，即係我哋都去比較翻嘅時候，其實你見到我哋嘅配方。即係貫徹我哋一開始嘅嗰個公司嘅理念，就係配方行先嘅，成分行先嘅，係咪？我哋
即係其他宣傳嗰啲錢，我哋係放喺後面嘅，所以先至會有咁好嘅配方，而有咁優質嘅價錢、咁特惠嘅價錢咧，可以俾顧客買到。好啦，剛才我哋講血管有2個問題，係咪啊？第一個就係閉塞嘅，頭先血管閉塞嘅問題啦，有嘢塞住啦，唔通啦，呢個係血管嘅第一個問題。原來血管有第2類問題咧，就係血管裏邊嘅老化同埋紅熱反應。OK， 即係有啲發炎反應咁樣樣。呢個係第2類問題。我講一個真實嘅例子俾大家聽。曾經咧有一個顧客啦，其實佢嚟到嘅時候咧，佢就話佢咧食咗20幾年魚油噶啦，好聽話係咪？20幾歲就已經即係好保健啊，識得保健。咁以前你知即係魚油好 common 噶嘛，好 common， 即係成街都有。咁啊食咗20幾年魚油之後咧，最終佢嚟揾我哋嘅時候咧，就係發生咩事咧？佢個血管都係閉塞咗喎。點解咧？50歲左右嘅啫，50零歲。點解個血管都會閉塞咗咧？魚油唔係即係暢通血管咩？係咪？原來佢最終咧個血管塞咗咧，就唔係因為啲血脂塞住咗，而係血小板塞住咗。咁點解血小板會塞住咧？嗱，頭先又要去講翻啲細個我哋學過嘅啲小科普啦。血小板係咩情況會出現㗎？損咗係咪？有傷口係咪就會出現啦？咁有傷口咧，就自然身體會製造啲血小板，而血小板如果大家有讀過咧，就知道佢係一啲血塊嚟嘅，血裏邊嘅凝固嘅物質嚟嘅，固體嚟嘅，咁你就會走出嚟咧，幫你結焦係咪？修補傷口。咁點解嗰個人會有血小板即係過多嘅問題咧？原來就係佢個血管咪老化咗，老化咗即係話咧佢年紀大咗啦，個血管冇以前咁有彈性啦，硬化咗啦。因為年紀老咗啦嘛，硬化咗嘅話咧，就即係話咧，佢每一次個心臟泵血出嚟嘅時候咧，個血管就唔識得即係放鬆收縮嚟射力啊。咁每一次心跳嘅時候，就會令到個力量咧撞擊個血管壁嘅時候咧，就產生好大嘅壓力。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血壓高啦。OK， 所以血壓高嘅形成咧，就係血管老化。血管老化即係點解老人家係咪個個都10個有10個有9個都血壓高㗎？係咪？年紀大血壓高正常㗎，咁其實唔係正常，係因為個血管老化咗，冇以前後生咁有彈性，所以佢個血管壁硬化而引致嘅。好啦，下一個就係當個血管壁即係不停每一次心跳都即係撞擊個血管壁啦，形成咗一啲傷口咯喎。咁你話點解我 feel 唔到啲血管壁會痛嘅？因為血管壁就冇神經嘅，所以你就唔會 feel 到痛嘅。但係其實佢係有啲傷口喺上邊。咁但係身體知唔知咧？身體知唔知道有傷口咧？知嘅喎，佢就會分泌一啲乜嘢啊？血小板出嚟幫你修補傷口啦。呢個係即係人體本能就會有噶嘛，你控制唔到嘅，自然會出嚟噶啦。咁佢就有啲血小板走出嚟幫你修補血管嘅傷口，以至到咧呢個血管入邊咧就會充斥咗越嚟越多嘅血小板。咁血小板就係固體嚟噶嘛，係咪？所以血小板太多嘅時候咧，原來啲血管咧都係會塞嘅。Even 就係佢個血管裏邊唔係好多血脂啊，因為佢有食魚油係咪？血脂冇乜，佢血脂指數好靚噶，但係佢個血小板就過多啦。咁係因為咧血管老化引致血管裏邊有發炎反應、有紅熱反應，以致到咧佢有啲傷口而形成咗之後咧，就有血小板走出嚟幫佢修補，所以血小板過多而引致個血管咧閉塞咗。所以頭先我哋講保養血管兩樣嘢都要雙管齊下嘅。第一就係血管血脂嘅閉塞嘅問題，第二就係血管老化嘅問題，兩樣嘢咧都要雙管齊下咧，你嘅血管先會可以保持到，即係保持佢 keep 住健康嘅。心悸就複雜少少，可能係另外一啲即係其他問題嘅，即係未必係血脂同埋呢個普通嘅血管老化，真係可能有少少啲先天病或者有一啲即係長期病而引致嘅。係啦，咁呢個 CV 又係咩東東咧？咁我哋又講下啦，佢都係一個複合配方，另外一個複合配方，咁佢嘅作用咧同埋功能咧就真係唔係針對血脂啦，佢係針對血管老化，即係頭先我哋講嗰個血小板嘅問題啦。咁幫助我哋咧支援血管嘅彈性，即係保持個血管咧年輕化，冇咁容易硬化啦。
咁CV 咧裏邊咧其實就有葡萄籽啦、葡萄皮啦、白藜蘆醇啦、紅黃素啦、綠茶萃取啦。咁其實坊間咧你會見到咧好多同你講保養血管嘅產品，佢都係用葡萄籽嘅，但係佢哋都係單一嘅葡萄籽，可能有少少好啲嘅就會加埋葡萄皮啦。咁但係 that's all 啦，好多時坊間嘅配方都係咁啊，葡萄籽、葡萄皮完噶啦。如果你要加白藜蘆醇，我買另外一支啦；你要加綠茶，我買另外一支啦，係咪？通常都係咁樣叫你加幾支咁樣，個效果就會好啲啊咁樣。咁我哋咧就係複合嘅一個配方，已經一個配方有晒所有嘢。咁你見到咧坊間都有㗎，葡萄籽精華其實都要賣可能300蚊、400幾蚊。咁我哋嘅價錢都係300蚊有找，係咪200零蚊？但係咧已經係俾晒咧複合嘅一個配方嚟啦。咁你話食葡萄籽精華食菩提子得唔得啊？食嗰啲提子得唔得啊？又係啦，食到糖尿病啦，係咪？同埋200幾蚊你都買唔到1萬粒提子啦，係咪？呢個 CV 裏邊係1萬粒提子嘅萃取嘅葡萄皮同埋葡萄核喎，咁係一個非常之即係健康優質，亦都幫你檢測晒裏邊唔會有重金屬殘留啊，各樣嘢農藥啊嗰啲係冇嘅，咁所以係一個安心，令到你可以保護血管嘅一個產品。好咁心血管咧，其實係頭先講嘅2個魚油啦，同埋CV 啦，葡萄籽精華啦，兩樣嘢就係雙管齊下啦。咁你話纖維粉有冇用啊？纖維頭先我都講啦，家必備嘅，因為佢係一個即係最多功能嘅營養素嚟嘅，係咪啊？減重又關佢事，排便又關佢事，排毒又關佢事。係嘛？心血管原來都關佢事嘅喎，所以咧纖維粉咧係一個真係家必備，屋企一定要有嘅一個產品。咁裏邊咧其實有7種嘅纖維來源啦，幫助我哋減重啦，維持消化系統健康啦，心臟健康啦，排毒啦，排便啦，免疫力係嘛？所有嘢都同纖維有關嘅。所以你話心血管健康嘅話咧，不妨可以食埋纖維粉啦，係啦。咁頭先講過啦，即係佢都係一個攞獎嘅一個產品嚟嘅。咁呢個咧又係即係同坊間市場去比較啦，市場嘅纖維粉同我哋嘅纖維比較係嘛？咁啊雀牌啦同我哋牌子，你見到咧雀牌有4克纖維，我哋14克纖維，仲有咧其實一紮嗰啲咁嘅草本嘅成分咧，呢啲都係啲抗氧化草本嚟嘅。其實我哋咧全部都有齊，但係出邊好多纖維冇其他呢啲草本會加落去噶啦。所以即係大家見到啦，即係性價比又係相當高嘅一個product 係咪啊？咁啊，希望即係大家今日聽完之後都要趕快係咪啊？即係保健幾樣嘢啦。我覺得今日上半場我哋學咗纖維粉、KP 營養粉，我覺得呢2個咧基本上係必備噶啦，係咪？咁啊，呢個就係健康心臟之選嘅產品啦。咁今日就係上半場我哋就嚟到呢度，咁咧好早完係咪？我哋非常好，因為都驚陣間咧，我哋1點鐘呢棟大廈咧就係嗰啲 lift 咧係好擠塞嘅。咁我而家講下咧就係下半場嘅安排先。咁咧係，我去翻頭先嗰頁好。好啦，嗱，咁我哋上半場咧12點鐘，依家我哋12點前我哋完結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喺附近去食飯。咁我哋下半場幾點開始咧？我建議大家咧可以2點鐘又係好擠塞嘅啲 lift，所以咧你預翻早少少時間可以翻嚟，可能1點10啊翻嚟。咁亦都係啦，我哋不設留座嘅。你嚟到見到有位就坐，冇位就要企噶啦。OK， 所以而家咧可以出去食飯啦，唔好留低所有個人物品喺呢度。但係未走得走之前，我哋要影大合照先。OK， 咁咧我講埋下半場嘅安排先。陣間我哋2點前你可以即係慢慢陸續翻嚟啦。我哋下半場2點3咧就會喺呢度準時開始我哋嘅拉筋活動噶啦。OK， 咁我哋而家放飯之前咧，我哋不如影張大合照先，好唔好？我哋請Cherry 喺呢度影。歪，夠歪啊！夠歪啊！你哋幾犀利？好啦，後邊嘅可以上前嚟啦，我哋影張合照先去放飯。Pinky 個 team 係咪可以向前行先，影張合照。我哋可以向前行，影張合照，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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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合照，係啦，唔好走住啊！Apple。
你哋後邊夠唔夠？邊度啊？影唔到。好嗱，我哋而家喺個禮堂嘅左上角見唔見到有個相機啊？見唔見到有個手機？好啦，我哋準備望住嗰邊啊。OK，預備1、2、3，嚟多張，1、2、3。咁下晝咧，嗱而家可以放飯啦。我哋下晝盡量2點前，係啦。或者埋啲唔知面度，嗰個應該佢㗎個手機。好，飯翻嚟。